並大家今日參加由智道會主辦嘅佛學講座，我係今日嘅主持人阿米。大家好。哇，首先呢，我真係冇諗過今日會咁多人嚟㗎，好多謝大家落咁大雨都繼續嚟支持我哋，感恩大家。咁今日我哋個講座嘅主題就係苦樂自在在人間啦。我諗大家都可能都會覺得人生入邊有好多苦，係嘛？咁其中一樣比較重量重啲嘅呢，就係生離死別。咁所以咧，今日我哋就邀請到兩位專家去同我哋講一講呢一個主題嘅。我哋首先有陳家寶醫生，同埋胡慧欣博士 Bonnie。咁陳醫生佢除咗係我哋智道會嘅會長之外咧，佢本身亦都係一位婦產科嘅醫生。咁所以咧，我相信都接觸過唔少嘅個案咧，都係有關生離死別呢一方面嘅。咁咧，Bonnie咧，佢本身就係一位非常之資深嘅社工啦，亦都係佛法輔導嘅督導。咁我都相信咧，會有好多嘅 case 同我哋分享，係嘛？咁今日我哋個講座咧就會分為3個部分嘅。首先咧就會由我哋講者咧會個別分享啦，之後就會係一個對談嘅環節，而最後咧就有一個 Q&A 嘅 session。所以大家咧如果有任何嘅問題，都可以喺張紙上面寫低，再交翻俾我哋嘅 helpers 嘅。好，咁不如我哋首先有請陳醫生去為我哋講解下個題目，好唔好啊？陳醫生有請。各位好，各位大德，各位朋友，各位同修啊，咁好高興咧，今日有機會咧，同大家研究下呢一個好切實際喺我哋日常生活之中每一位都會接觸到嘅題目啦。咁我哋呢個題目叫做苦樂自在在人間。咁呢個題目我哋睇到嗰度有一個畫啦，係咪？咁睇到咧呢個畫幾特別嘅，其實我哋咧好多時咧感受嗰個人生咧，我哋一係就感覺到苦啦，一係感覺到樂啦。咁但係其實苦同樂都係灌溉我哋嘅人生。即係呢個就係我想希望大家喺今日經過呢個講座之後咧，就係帶到一啲嘢翻你日常生活之中，幫到手嘅就係話唔係淨係快樂先至係幫你解決到煩惱。你面對痛苦，喺痛苦中學習，都係增長你嘅慈悲同埋智慧嘅，就好似呢一個樹咁樣。咁呢個就係我覺得係幾值得大家去慢慢去深思嘅。咁嗰個引言咧，其實我哋喺嗰個講座度都講咗噶啦。咁就係人生係一定有苦有樂嘅嚇。咁就係目標個個都係遠離痛苦㗎。咁西方嘅心理學家咧就認為咧，佛教嘅苦聖諦啦，建立咗精神病學嘅結構嘅性嘅層次，其實就揭露咗我哋無論我哋接唔接受都好，生老病死都係我哋必須經過嘅。咁而我哋只有係勇敢咁面對咧，我哋先至會係得到一個幫助，一個啟發。所以唔係淨係痛苦令到我哋有煩惱。如果我哋唔認識個快樂，都會有煩惱嘅。咁調翻轉認識痛苦咧，係可以幫我哋走出痛苦嘅陰霾嘅。咁而釋迦牟尼佛知道係一個歷史上面嘅人物啦。咁所以佢講所教導我哋嘅係喺我哋嘅硬件。即係我哋嘅五感，我哋知道眼耳鼻舌身意個個都有噶啦，係喺我哋呢個硬件嘅基礎上面，幫我哋解決人生嘅痛苦，就係幫我哋提出逆境自強，喺現實生活中轉煩惱為菩提嘅方法。咁呢個其實就係釋迦牟尼佛
成立呢個佛教嘅唯一嘅目的嘅。咁我哋有好多好好嘅例子嘅。嗱，呢個大家都認識嘅啦，就係Stephen Jobs 係嘛？Steve Jobs 啊，即係蘋果嘅始創人啦，Steve Jobs 啦。其實原來佢係佛教徒嚟嘅。咁佢有一點好值得我哋知道，佢好後生就已經往生咗啦。咁但係好值得我哋考慮啊，同埋我哋咧效法一點就係，原來咧佢喺17歲開始咧，佢就將佢每一日當做人生嘅最後一天。咁我諗就會好開心嘅，即係你瞓醒嘅時間，你又你今日有啲咩未做？我好做晒，因為其實我哋唔知道我哋會唔會再瞓醒嘅。咁呢個就係佢體驗到嗰個無常嗰個道理咯。咁另一位就係大家好認識嘅啦嘅弘一法師啦。咁弘一法師咧，佢南文10年之夢影中咧，佢就咁講過。呢個好特別嘅，佢話佢嘅心情咧好特別嘅。佢只係希望佢自己嘅事情失敗。咁我諗個個都冇諗過有一個咁嘅心情喎。個個做嘢都諗住一定要成功啊嘛，冇諗住要失敗噶嘛。但係佢就話因為事情失敗同埋唔圓滿咧，佢先至令到佢發呢個大慚愧。因為佢有另一個嘅，大家知唔知有另一個名號叫做乜嘢？係常慚愧僧。呢個就係弘一法師嘅另一個嘅名號，就係因為佢覺得，如果佢嘅事業、佢嘅事情唔得圓滿，咁佢先至會努力改過。如果樣樣嘢都好成功嘅話咧，佢就唔會得到改善啦。咁呢個亦都好值得我哋大家去深入去考慮嘅。咁我跟住就俾佢嘅講者。我哋有請 Dr. Bonnie Woo 去為我哋介紹一下接落嚟講座。好，各位法師、各位善知識同埋陳醫生啦、阿米，大家好啦。咁真係今日都係一個好難得嘅因緣，咁都多謝志道會去成就大家。其實真係要好多因緣先至可以成就到呢一個嘅講座嘅，係啊，真係唔容易唔簡單。咁我介紹下我自己先啦。喺開始嘅時候，咁因為今日講苦樂自在在人間，咁喺我即係一個我自己本身係一個註冊嘅社工。咁但係我開始學佛嘅時候咧，我就已經發現，我覺得其實即係社工嘅呢一個部分，我自己係咪其實可以同佛學可以做一啲嘅結合咧？我自己覺得係咪真係可以同輔導做一啲嘅結合咧？咁當其時咧，我嘅師父就係顯空法師啦。咁我就同佢講呢樣嘢，我話：喂，我覺得佛學呢樣嘢真係好好，而即係我唔知道大家覺得即係對你哋嚟講，即係學佛係一件咩回事啦？因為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宗教，可能有啲人當呢個係一個哲學，或者有啲人覺得藝術咁樣係啦。不過對我嚟講咧，我就覺得係生活嚟嘅，係啦。咁所以我就覺得哇，呢樣嘢真係可以咧應用喺我哋生活度，幫我哋減低呢個痛苦。咁所以我就有呢個概念嘅時候，顯空法師就話：係啊，得啊，佢都覺得得啊。咁跟住咧，所以我就開始行上咗咧，開始做一啲同佛法輔導相關嘅一啲工作，一齊去建構呢樣嘢。咁直到而家即係香港大學佛學研究中心啦，咁我喺嗰度有做講師啦，亦都有即係做一個佛法輔導嘅一個督導啦。咁所以今日咧嘅分享咧，我會比較咧着重多少少一啲比較可能喺實際啲嘅，因為頭先陳醫生都講話，其實我哋點樣可以應用得到咧？點樣可以有啲嘢大家拎翻去喺生活嗰度？咁我都會喺呢個層面，咁亦都即係會透過一個個案啦，一個佛法輔導嘅個案啦，咁去做一啲嘅俾大家體會一下，我哋點樣可以運用呢一啲嘅佛法嘅義理同埋一啲修行嘅方法咧，擺喺呢個生活嘅應用上邊係啦。咁喺呢方面咧，咁我都邀請大家咧開始嘅時候咧，同我一齊參與喎，係啦。咁頭先講話，喂即係啲嘢大家係
要一齊先至可以，因為你哋嚟咧，其實係成就我哋嘅。我哋想講嘅冇人聽咧，其實就做唔到噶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嚟緊咧，想同大家做一個小活動、小遊戲，都邀請大家一齊幫我參與嘅，可唔可以啊？OK 啊，嗬，好多謝你哋。咁係啦，咁可唔可以咧邀請大家咧用你個電話咧scan 呢個 QR code 係啦。咁我有2條問題咧，想問一問大家嘅，係啦。好，大家都 scan 咗咯，嗬。咁第一條問題咧，就係想問下你，如果我當提到生呢樣嘢嘅時候，生即係生命個生啦，或者即係啦，英文就係 birth 啦，係啦。咁你最先第一樣嘢，你會諗到嘅係一啲咩嘅感受咧？咁你可以填幾個答案落去都得嘅，係啦。咁我哋咧，你填嘅時候咧，就啲答案會出㗎啦，係啦。網上嘅朋友都可以試下，可以同我哋一齊參與呢個活動。哦，有人講話希望，哦，有啲人諗到生命、活力、死、成長，哇，出生。有一個寫咗英文 egg 係蛋，光啦、溫暖啦、死、苦難嘅開始。OK， 邊啲字眼多啲咧？佢又會大隻啲嘅。哦，有啲諗起快樂OK，嚟到你見到大家一齊一路入嘅時候，越嚟越多唔少人中間完全係得個死字，係冇變過啊！呢樣嘢苦啦，係啦，唔係開心都多嘅，係啦，希望都多嘅，生活OK 都有話機會成長捱世界減法業力未知探索重生，開心多啲係嘛？整體望落去。係啦，開始多啲啦，開心同埋希望開始大隻，係可以抗衡到啦，係嘛？快樂、希望都好大隻喎，係啊，係啦，哦，非常之好，非常之好，好多謝。咁我下一版啦，我哋又試下咧，想問你第2條問題。當你提到死嘅時候，你第一個感覺、第一樣嘢聯想到嘅係啲咩感受咧？永恆、悲傷、完結、唔捨得、放下、解脫重生、結束輪迴有多啲，呢度都係有啲佛教徒喺度係嘛？覺得係解脫嘅，係終結有恐懼啦、消失啦南無阿彌陀佛慘慘哎呀無常哎呀病苦係。離別之苦係啦，覺得好多未知啦，係啦，咁我見到輪迴越嚟越大隻啦，應該都係比較痛苦啲，絕望喎，哇，係有都有放下嘅，悲傷係悲傷啦，重生啦，都比較多係咪？係啦，唔知去邊係有啲都有少少係覺得都可能係苦滅，OK 係都係消失係 OK 好淨土係覺得要再捱過，因為輪迴完咗之後，可能要再嚟多次係嘛？都覺得係捱嘅，係唔容易嘅。好咁多謝大家先係啦，咁非常之好，咁我都了解到大家對生同埋死嘅諗法啦。咁其實咧。你見到當然咧有啲部分呢度其實有好多人都好有智慧嘅，我見到即係可能因為都學咗佛一段時間啦，其實知道生可能咧都會關聯到死或者死又有少少關聯到生。不過咧見到咧可能咧比較，如果大部分嘅人咧都比較習慣，可能生咧就聯想到一啲喜慶開心係嘛，即係比較溫暖啲嘅一啲。頭先都有朋友講話，好似正面嘅字眼都係比較佔多少少嘅，死咧就都係好似咧都係關聯多少少苦啲嘅嘢啦，係啦。咁呢個都係好正常，好明白，即係亦都係好可以理解嘅。咁喺呢度
分享一個故仔啦。咁喺以前咧，其實有一家人啦，咁啊，你見到中間有個女士嗰位太太個新抱仔生咗個 B 喎，咁啊好開心啦嚇。咁啊隔離有啲老爺奶奶啊、先生啊，咁亦都咧係覺得哇仔喎，真係你諗下，古代仲要生個仔添，梗係有好值得高興嘅嘢啦。咁所以隔離鄰舍啊、親朋戚友啊、所有啊，就算成條村嘅人咧，大家都嚟恭賀啦，係咪？通常如果你有朋友生咗個仔，你頭先唔會好似有啲人咁講，唉死啊咁啊，係嘛？應該唔會啦，大家都會覺得係值得開心嘅，係嘛？一般都係會話啊恭喜晒，係咪啊？咁好開心嘅嘢，甚至乎有啲人會擺酒啦、擺百日宴啦，係嘛？不過咧，突然之間咧，佢哋咧喺門口咧就見到有個法師喺出邊咧就喺度喊喎。咁佢哋就覺得好奇怪啦。法師，哇！我咁開心嘅大日子，你做咩企喺個門口度喊啊？咁樣真係好似你唔係應該戥我開心咩？係嘛？咁法師咧就同佢講話：哎呀，呢個哭呢個生就唔哭呢個死。麻煩幫我撳一撳個 PowerPoint，唔該晒。係啦。佢話哭生不哭死啊，咁樣樣點解啊？因為原來係啊，我哋一般人咧，其實都好多時咧會覺得生就係開心啦，死就係悲傷啦。但係原來喺我哋呢個世間，有生就必然有死，我哋一定會經歷老病死。其實法師就已經其實睇得通、睇得透，佢知道其實有生必然又有老病死，所以佢就覺得應該係哭生就唔係哭死啊咁樣樣。咁但係大家話：喂，法師，你唔係應該睇透㗎啦咩？再高一個層次，你看破啦，冇咩生啊死啦，使乜喊啊？咁當然其實佢喊咧，其實係當然係憐憫我哋啲眾生啦。我哋其實佢見到，因為好多人都冇辦法睇到明白，我哋執住呢個生死，唔明白呢一個其實生必然就有死，佢哋係互相依存嘅，一定係有對等嘅，一定係有左就一定有右，係嘛？一定有高先至有低，咁而有生就必然有死。咁但係佢就覺得，其實我哋眾生成日都睇唔清楚，唔明白生命嘅本質，唔明白其實本身就係無常，本身就係甚至乎高啲一個層次，本身就係冇話生冇話死，都係只不過係虛幻不實嘅啫。咁但係我哋啲眾生咧，大家就都好多時未必可以咁容易睇到呢樣嘢。咁喺呢度咧，我特別想帶出一點咧，就係原來頭先通過頭先嗰個少少嘅活動啦，我哋大部分嘅人咧，其實咧都有一啲固有嘅觀念咧喺個底層度，我哋唔察覺嘅。頭先講到生嘅時候，我哋好多時都係諗到開心咯，係嘛？但係原來咧，我哋都冇去睇到，唔係啊，我哋都冇去聯想到嗰種無常性，係嘛？或者去睇到嗰個生命嘅本質。咁呢一啲咁習以為常、更根深蒂固嘅，咁其實喺佛教裏邊，我哋咧其實係可以有方法幫我哋去更生，可以咧點樣去令到我哋咧真真正正明白到生命嘅本質，有一啲嘅可以幫我哋培養一啲嘅正見去做到嘅。好，咁唔該。好 OK。咁咧，我想透過咧一個佛法輔導嘅個案咧，去話俾大家聽，其實我哋點樣可以透過去了解呢個佛法嘅道理啦，透過修行嘅方法啦，我哋喺輔導裏邊咧，點樣幫到一啲個案咧，佢哋可以咧去做到呢件事，更新我哋嘅一啲嘅見解。咁呢個個案咧就係其實係我同一個佛法輔導嘅一個學生，一個實習嘅學生一齊做嘅。但係亦都當然我哋唔會公開嗰個個案嘅名啦。但係我哋都再保護佢多少少，或者我哋想即係未咁容易知道佢係邊個啦，都稍微改咗佢少少一啲嘅背景嘅。咁呢個咧係一個中年嘅女士，係一個家庭嘅主婦嚟嘅。佢咧就有抑鬱症。但係咧，佢就唔係好定期咁食藥。點解咧？因為佢食藥咧，佢就發覺有陣時咧就會好眼瞓啊，影響佢嘅日常嘅活動啊，照顧唔到屋企啊咁樣樣。咁所以佢就唔係好規律咁食藥啦，身體又比較虛弱啦，有啲婦科嘅病啦，又成日都失眠啦，情緒好低落啦，思想咧亦都好負面嘅。我哋同佢咧喺個傾嗰個過程裏邊咧，無論傾啲乜嘢咧，佢總係咧會點樣嘅咧？
佢就話：唉，係啊，你覺得呢啲嘢好或者我哋讚佢咧？佢話：唉，不過咧就點點點㗎啦。佢就一個話風咧就轉咧，就喺度講一啲好負面嘅嘢㗎啦。睇到啲乜嘢都係咁樣嘅。咁佢先生咧其實就患病啦，等候一個檢查嘅結果。等候咩檢查結果咧？其實佢先生咧都患咗癌症，係啦。咁啊需要做一啲檢查，同埋咧亦都因此咧身體亦都越嚟越虛弱啦，聽力下降啦，而失業啦，亦都成日都瞓得唔係幾好，情緒咧亦都慢慢惡化。咁而佢有個仔咧，佢就覺得佢讀書又成績唔係好理想啦，又唔係好聽話啦咁樣樣。咁輔導嘅期間咧，其實呢一個案主咧，佢係好抗拒死亡嘅嘢嘅，但係咧，即係你諗下，其實佢都已經好多嘢啦，仲要喺輔導期間咧，仲有其他嘅親友咧，亦都患癌喎。佢奶奶又被驗測到又有癌症啦，甚至乎咧有另一個親戚咧，亦都患癌而離世嘅。所以對佢嚟講咧，真係咧，即係人間嘅苦難，你見到其實真係可以好苦，佢亦都真係好苦嘅。佢其實其中一樣嘢就係佢好唔想接受呢一啲嘅老病死，亦都咧覺得咧，唉啲嘢咧其實好失控啊！對佢嚟講，好多嘢好唔可以控制，咁所以佢就非常之苦。咁我哋喺個過程裏邊咧，咁我哋就先同佢，知道見到佢咁苦，都要幫佢分一分，等佢知道自己其實究竟係有乜嘢苦。咁我哋人生裏邊，大家知道有聽過八苦係嘛？呢一樣嘢好多都岌頭啦，係啦。咁啊，生苦啦、老苦啦、病苦啦、死苦啦，呢啲都好直接，大家都知道點解，我唔詳細解釋啦。咁仲有愛別離苦啦、求不得苦、怨憎會苦、任熾成苦啦嚇。愛別離苦就係你中意嘅嘢，你要同佢分開咁。怨憎會咧就倒翻轉啦，唔中意嗰啲咧就成日黐住啦，係啦，或者你好嬲啊嗰啲咁啊。求不得就係想要嘅嘢你就得唔到啦。五蘊熾盛咧就係我哋話我哋一個人咧就係一個五蘊嚟嘅，就係由呢個色受想行識嘅組合。咁而但係我哋咧呢啲嘅成日有冇發覺個身體你係成日都唔穩定㗎，成日都要照顧佢㗎。肚餓你又要去食啦，係咪？凍咧冷氣你又要加衫啦，成日都好唔穩定嘅。我哋個身體啊，我哋個心都唔穩定嘅，係我哋啲情緒又唔穩定，咁所以成日都好似扯住咁就係嗰種苦。咁啊問佢啦，你覺得你問嗰個案主，你覺得你有咩苦啊？咁樣跟住佢一望，我所有苦都有晒喎，除咗辛苦而家冇之外，即係咁啊，係啦，即係話我真係全部都係啊，全部都中晒啊咁樣樣。咁跟住我就再好啦，咁知道係喎，真係好苦啦。咁喺呢啲苦裏邊咧，我哋會可以咧喺佛經裏邊咧有一個叫戰喻經，有聽過下？咁咧就將啲苦咧分成兩種嘅苦嘅，一個咧就係第一之戰，另一個叫做第二之戰。咁第一之戰係乜嘢咧？第一之戰就係我哋一啲生命裏邊咧冇辦法避免嘅苦，包括咗係我哋肉體嘅苦啦，主要就係譬如生老病死苦，必然會經歷嘅一啲苦啦。咁喺我哋佛法輔導裏邊咧，顯空法師咧就加多咗一個咧，都係擺喺第一之戰嘅苦。一啲唔能夠避免嘅係乜嘢咧？就係一啲已經發生咗嘅嘢，冇辦法去改變嘅嗰啲就係第一之戰。就係譬如好似失去咗我哋嘅親人啦、過咗身啦，呢啲其實就係一啲冇辦法去避噶啦，已經發生咗啦，冇辦法改變嘅第一之戰。咁第二之戰係咩咧？相比起第一之戰咧，呢個我哋係可以選擇嘅，係有得搞嘅，有得改嘅。主要係啲乜嘢咧？就係我哋內心嘅痛苦，主要係兩個情況生起嘅。第一個就係我哋唔明白同埋唔接受第一之戰。譬如頭先嗰個個案咁樣啦，其實佢好唔中意嗰啲老病死，係咪？咁佢就好多，因此而產生咧好多嘅擔憂啦，好多嘅恐懼啦，好擔心先生唔知點算啦，即係佢又失業啦，究竟仲揾唔揾得翻工啦？自己係咪要再去翻工啦？如果佢死咗咁點啦？好多好多呢啲情緒。仲有咧就係第二個情況就係咧，我哋由貪嗔癡而引申嘅一啲痛苦。大家有冇貪嗔癡啊？我想問。都有啊，都好老實，我都有嘅，係我同大家一樣嘅啫，係啦，我都好唔少嘅，係啦。咁啊，有啲乜嘢啊？譬如一啲憤怒啦、妒忌啦、失望啦。譬如喺翻呢一個個案嚟講，佢譬如頭先講話啊，我覺得個仔咧啲讀書成績唔係幾好，佢有個期望，當個期望咧有落差嘅時候，佢就會衍生乜嘢啊？失望咯，係咪？當我哋有一啲期望同我哋現實
有一個落差，我哋又會有好多時有好多嘅情緒，咁啊貪嗔痴。咁好啦，我哋就問呢個個案呢個案主啦，你頭先你覺得係啦，好多苦啦，邊一啲係你嘅第一支箭，邊一啲係你嘅第二支箭啊？咁佢就好醒目，佢就好快才發現，嗰啲老病死就係第一支箭啦。咁有冇第二支箭啊？佢見到自己有好多，佢話唔止第二支啊，第三支、第四支、第五支係咁插自己嘅。我哋唔止兩支箭啊。佢話好多時就見到自己有好多好多嘅箭。咁點算呢？分咗咧都好好噶咯喎。咁第一支箭咧，其實頭先講話，我哋必然個個都一定會有啦。就算佛陀在世嘅時候，佢都必然會經歷嘅，聖者都必然會經歷嘅。可以做嘅係咩呢？就係要接受咯，因為我哋唔接受佢都係咁嘅，係咪？咁唯有嘅第一支箭，我哋就係要能夠接受、明白呢個就係一個事實，我哋要處之泰然啊。第二呢，咁第二支箭咁點啊？第二支箭頭先講呢，係我哋自己內心嘅情緒去引申嘅，咁即係話點啊？即係話我哋自己俾自己嘅，咁即係點啊？有得搞啦，有得搞就有希望啦。咁我哋所以咧喺佛法輔導裏邊咧，我哋就多啲就集中同佢處理第二支箭。咁喺即係佛陀其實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佛法輔導咧最獨特嘅地方或者最有效嘅地方就係乜嘢咧？我哋嗰啲嘅情緒引申呢啲痛苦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冇一個正見，我哋睇嘢睇唔清楚，睇唔清楚個現實係點樣嘅，啲嘢世間嘅運作係點樣樣嘅。咁喺2600幾年前嘅時候，佛陀咧其實就佢喺菩提樹下，佢證得乜嘢啊？佢見到就係知道呢個世界係用緣起法嘅運作。咁當然咧，緣起法咧其實有好多好深嘅含義啦。咁其中咧我整理咗，我覺得幾個都好重要嘅一個含義嘅。咁主要可以分兩個嚟睇啦，一個就係世俗諦，一個就係聖義諦啦。咁主要就係如果喺世俗諦嚟講咧，就係無常啦，見到啲嘢其實都係不斷咁變遷嘅，你冇辦法有一樣嘢係永恆唔變嘅。包括我哋出咗世之後，你3歲嗰啲鞋啊、衫啊、褲啊，而家仲着唔着得落啊？大家應該都着唔落㗎啦，係嘛？應該即係我哋，所以其實一定係會不斷咁無常咁變遷嘅。同埋咧，見到咧啲嘢係眾因緣和合嘅，咩意思咧？即係話所有嘅嘢咧都唔係單一嘅，係有好多好多嘅因緣條件組合而成咧，先至可以有出現到嘅，係啦。咁但係有啲因緣咧，我哋可以控制；有啲因緣咧係我哋唔可以控制嘅。邊啲因緣我哋唔可以控制？一啲外邊嘅嘢咯。我哋控唔控制到隔離嗰個？我哋可能好多時都想期望咧，我哋隔離嗰個，我哋嘅男朋友啊，我哋嘅老公啊，我哋個阿媽啊，我哋阿爸啊等等咧，希望佢哋符合我哋嘅要求嘅。不過但係得唔得㗎？通常都唔得嘅，大家都擰頭，係啊，都唔得嘅。嗰啲嘢咧，其實係好難控制嘅，係嘛？冇辦法控制嘅。但係有啲嘢我哋可以控制嘅，有啲因緣我哋係比較可以控制嘅，係乜嘢咧？我哋嘅心，我哋點樣去睇事物嘅角度，咁呢啲嘢就係可以控制，可以有得搞。咁埋咧，我哋見到啲嘢咧，互相依存嘅。咁頭先講話好多好多因緣條件，佢哋一定要咧一齊出現咧先得。你譬如見到呢度嗰個蓮花。個蓮花要出現，你要有泥土啊、陽光啊、水分啊、時間啊等等等等先出現到噶嘛，係咪？只要稍為有一啲嘢唔得、唔符合個條件唔足夠嘅時候，就壞散。所以咧，見到啲嘢咧係好難得嘅，因緣條件有咧，我哋就珍惜。但係如果佢真係會變化無常嘅話咧，我哋就要放下。咁我哋要睇到呢啲嘢。咁聖義諦咧，空性咧就係講，係啦，我哋睇到話其實所謂嘅無常，再睇深啲，其實都冇為常同埋唔常，亦係話有生同埋有死。再睇真啲，其實都冇話咩生同埋死，只不過係一啲虛幻不實嘅概念嚟嘅啫，係我哋自己執住一啲嘢，覺得有生，覺得有死，其實佢本質就係空性嘅。咁好啦，咁我頭先講話喺個佛法輔導裏邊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咧，就算咧，只係單同個案主講一啲世俗諦嘅嘢咧，其實都已經有好大嘅幫助。譬如頭先個案主嚟講啦，喺佢睇唔睇到無常啊？佢接唔接受無常啊？
唔接受啦，因為佢其實好唔想要老病死啦。佢見唔見到因緣和合呢啲嘢係種因緣和合呢？我哋發覺呢，原來喺個傾嘅過程裏邊呢，佢好多時都好想去控制好多嘢嘅，係啦，佢就係覺得唉，點解啲嘢唔係我控制㗎？點解我先生成日咁樣㗎？點解我個仔又咁樣樣㗎？佢成日都發覺呢，仲有呢，好想完美主義嘅。完美主義係點啊？咁但係就慘啦。點解呢？頭先講因緣和合，係咪所有嘅因緣你都可以控制啊？唔可以啦。有啲嘢又唔可以控制，但係你又想要完美主義，咁啊成日啲嘢都睇唔慣啦，睇唔過眼啦，做唔到啦，係啦。跟住又成日想控制，但係啲嘢又發覺唔可以控制喎。咁就住佢嘅情況，咁我哋就開始咧教佢點樣去更新佢睇事情嘅角度，同埋咧習慣。習慣都係好緊要嘅。我哋咧好多時咧，其實大家可能頭先聽我講嗰啲咩世俗諦啊、八苦啊、五蘊啊、無常啊、因緣和合，係咪聽都聽咗好多次啦？應該可能都知嘅喎。不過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做唔做到、睇唔睇到，或者係咪真係咁樣去睇嘢嘅咧？可能間唔中得，都未必係成日得嘅，係嘛？即係都好難嘅，覺得，因為我哋嘅習慣就係咁，大家都係用呢一啲嘅角度去睇嘢，咁所以咧佢咧必須要咧做一個心靈綠洲嘅練習啦。因為咧其實頭先講最重要係乜嘢咧？就係個心。咁而我哋要鍛鍊我哋嘅心咧，我哋如果訓練我哋嘅身體咧，我哋就係會去做 gym 啊嘛，係咪啊？大家去健身房。咁我哋咧，如果要訓練我哋個心咧，我哋就做禪修啦。嗰個心靈綠洲練習咧，就係一個禪修嘅一個練習嚟嘅。咁佢就教佢念佛啦。因為咧好多時嚟到咧啲案主咧，其實通常都係好苦啊。頭先講係咪？都睇唔清楚所有嘢，所以咧佢要咧有一啲嘅時間喺你個生命裏邊咁混亂、咁多苦嘅時候，有一啲嘅空間俾自己靜落嚟。可以慢慢去靜低落嚟咧，先至可以睇清楚呢個事實係點樣嘅，提升佢嘅覺察能力。可以咧，其實個案主有同我哋講翻咧，佢話：去到中間咧，佢已經覺得我多啲即刻留意到我自己嘅情緒啦。生起嘅時候，佢話我即刻，佢覺得自己少咗，起碼有20% 咧係冇咁掹整啦，冇咁成日發嬲啦咁樣樣，咁已經係好好多。第二樣嘢咧，頭先講話，其實佢成日咧睇嘢都好負面嘅，又好中意咧將啲嘢咧就轉到去，就算係講緊啲好嘢咧，佢就話，不過咧就唔得噶啦，啲嘢係啊，就有咩唔好噶啦，所以要幫佢轉念，咁就同埋佢成日都想控制啊嘛啲嘢係嘛，咁啊要慢慢咧幫佢第一轉翻咧去諗一啲比較值得感恩嘅嘢，原來見到咧呢啲嘢咧係好難得嘅，正如今日呢一個講座咧。大家可能嚟聽冇乜嘢，但係我咧就覺得真係好難得嘅，因為真係好感恩大家。你諗下要好多嘅配合啦，有呢個地方啦，有志道會啦，有你哋嘅爸爸媽媽啦，乃至到你嘅歷代祖先啦，係咪？有呢個 PolyU 啦，係啦，有好多好多嘅因緣先至可以成就到呢一樣嘢。咁所以其實都好值得感恩。仲要係咧，有陣時我哋咧喺生命裏邊咧，我哋都唔留意到呢啲咁嘅小嘅，我哋叫小確幸啊嘛，係啦，甚至乎我哋而家試下用幾秒鐘。我哋去翻去我哋嘅呼吸，其實觀察一下我哋嘅呼吸，都係需要好多因緣條件，你先至可以呼吸得到。譬如有清新嘅空氣啦，如果空氣裏邊冇呢一個 oxygen， 冇呢個養分，冇呢個氧氣，而係其他嘅話，其實我哋都可能會死亡。仲有，其實我哋吸氣嘅時候，你發現由一個鼻孔慢慢呼入到去我哋嘅喉嚨，然之後我哋嘅胸口，甚至乎去到我哋嘅腹部，再慢慢呼出嚟。要每一樣嘢個條件都能夠成就，先至可以做得到。原來你發覺，就係單單一個呼吸都不簡單，都好值得感恩。我哋好少去留意呢啲嘢，或者好少用呢啲角度去留意。咁所以呢，我哋喺呢度就係喺邀請個案主，好多時點樣喺生命裏邊去揾一啲值得感恩嘅事。佢初初呢覺得好難，
佢坐喺度成個鐘頭。佢都話：我諗唔到啲乜嘢，有陣時就諗到多謝 Dr. Bonnie 啦，多謝你哋嚟俾我幫我做輔導啦，咁樣諗唔到好多嘢。但係去到後尾咧，佢後尾同我哋講，佢話感恩咧，我先生咧今日咧個情緒好穩定喎，都幾好喎。甚至乎咧，佢感恩咧阿女咧，原來佢發覺咧都唔錯喎，其實佢成績唔係幾好啦。之前頭先講，佢咧見到佢雖然咁多科有啲科唔係幾好，佢佛學科成績唔錯喎。佢甚至乎咧驚阿女咧攞完成績單咧翻去俾老公鬧啊。佢已經諗定啦，嗱叫阿老公咧就唔好睇啲唔好嗰啲成績，就睇好嗰個係啦。你睇下女幾叻，嗰個佛學科考好高分啊咁樣樣。嗰啲轉念，同埋咧佢因為頭先講話有經濟壓力啦，佢去揾工啦，咁都好多時唔係好揾到一啲好啱心意嘅工，不過佢都嘗試。咁咧佢做下咧，佢都發覺做下嘢咧，嗰個工作咧，佢有陣時會頭暈啊。跟住佢就話：我都感恩喎，頭暈都感恩，點感恩啊？佢話：因為咧我就知道自己啱唔啱呢份工咯。咁呢樣嘢都係好好嘅。你諗下就係頭先好似陳家寶醫生講，我哋點樣喺生命裏邊，我哋縱然有好多苦，有好多樂，點樣係可以轉到我哋個念？咁就係靠呢一啲嘅嘢去幫到我哋。另外咧就係我哋點樣更新，另外一個我哋就同佢做一個拔柴火嘅一個練習啦。因為其實咧發覺咧佢最重要頭先講咧，佢唔肯接受呢個人生必然會經歷呢個老病死嘅。見到咧即係火咧就係佢嗰啲情緒啊嗰啲，佢最核心咧下邊嗰啲價值啊、諗法啊、觀念啊嗰啲就係個柴啊。嗰個先至係最重要嘅。佢睇到原來自己唔肯接受，而去學習咧接受呢個人生必然會經歷呢個老病死嘅呢個事實。第二樣嘢咧，佢就原來都認清楚自己有呢個完美主義啦，同埋想要控制嘅兩個大柴。仲有一個咧就係最難嘅一樣嘢啦。佢即係頭先講話，佢就係要做嗰個感恩日記咧。佢坐喺度成個鐘都諗唔到。同埋咧講俾佢聽嗰啲義理咧，佢都知道係真係無常喎。真係咧老病死都真係喎。佢話但係我要一時間咧，我哋好多時咧呢度明咗，但係呢度未得嘅，係咪？我哋個心啊，我哋喺我哋嘅體驗嘅層面上面未得嘅，咁又要俾佢去知道係喎，真係覺得好難啊。不過問佢有冇意思咧做呢樣嘢？辛唔辛苦㗎？係啊，係辛苦㗎。辛苦，但係覺得值得嘅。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有好多嘢，可能我哋都覺得係辛苦嘅，但係大家覺得值唔值得，願唔願意？頭先譬如講，我哋睇到我哋一啲固有嘅觀念，想唔想去改，願唔願意去改，肯唔肯下定個決心去改？咁頭先講咗分咗一個個案啦，咁見到佛法輔導真係得喎，係喎，咁有需要都可以真係嚟揾做佛法輔導啦。不過我覺得咧更加即係以你哋頭先個個都咁醒目，我又見到你哋即係應該咧除咗佛法輔導之外咧，仲有一啲喺生活上面咧，我哋可以做一啲而家好興講咩啊？超前部署啊嘛，係咪？唔使去到咁嚴重，未去到輔導之前，有冇啲嘢可以做啊？有嘅，點樣咧？就喺日常生活中，我哋點樣去建立我哋正見？多啲睇一啲經啦，嚟下志道會呢啲講座啦，聽下啦，係咪？咁可以幫手我哋建立正見啦。仲有頭先講話。做心嗰個 gym 啊嘛，要做禪修，建立禪修嘅習慣，係啦，呢個都好重要。第三就係生活嘅應用，係啦，我哋喺生活裏邊點樣真真正正可以將佢落實到。我講少少我自己嘅個人嘅一個例子俾大家聽啦，即係頭先講話係啦，我都好似話你又教緊咯，你又做好多呢啲咯，係咪完全掂晒啊？我都發現我自己都同大家一樣咧，有啲好根深蒂固嘅嘢咧，原來都係喺裏邊嘅。其中一個咧，我仲有另一個好重要嘅老師咧，佢叫做詠給明就寧波車啦。咁喺2011年嘅時候咧，佢就決定咧去做一個遊方嘅閉關，即係話咧咩叫遊方嘅閉關咧？簡單講咧就係我哋都冇人知佢喺邊嘅，佢就係咧去周圍咧去遊歷四方係啦。咁佢就同我哋講咧，就話我3年左右啦，我就會翻嚟㗎啦。咁 OK，咁我哋都好戥老師開心啦，因為佢呢個係佢一直嘅心願嚟嘅，佢好想去做一個遊方嘅閉關。咁我哋就一直等啦，等咗3年啦，佢都未翻嚟喎。我都期待佢翻嚟，等到第4年，佢都未翻嚟。
好啦，去到4年半左右啦，咁佢就翻嚟啦。然之後咧，佢就同我哋講咧，喺佢閉關嘅喺好初期嘅時候咧，佢已經遇到一個好大嘅一啲嘅障礙或者挑戰咧，就係佢差唔多係接近死亡，佢爭啲係死嘅。咁呢一個咧，佢嘅分享咧，對我嚟講係好震撼嘅。點解咧？因為原來我發覺我自己，我會覺得啊，佢會翻嚟咯，但係原來我從來都冇諗過佢會死嘅喎。係，真係一樣嘢。咁當然你話啊，咁我哋日常生活中要應用啊嘛。咁係咪每一日咧，阿爸阿媽出門啊，或者老公出門啊，我就要好似要生離死別咁？唉，聽日你都唔知翻唔翻到嚟啦，一定要好似要好慘咁樣，係咪要咁樣咧？咁啊，即係話係啊，我要知道無常啊嘛，我都唔知下一刻或者佢出咗去會唔會有咩意外，我仲翻唔翻到嚟啊？係咪要哇喊晒咁啊？或者要做晒呢啲心理準備？咁我哋要攞個平衡啦。咁但係其中一個咧，我覺得謝健全醫生嘅一個講座裏邊，佢曾經一個分享，我覺得都好嘅。就係我哋可能咧，喺如果你翻去有時間，可以考慮下咧，寫定一封信啦。我哋其實中國人咧有陣時好內斂嘅，可能譬如我可能邀請你，譬如或者喺同屋企人 say goodbye 嘅時候，我哋可能擁抱下佢啦，講聲我愛你啦，係嘛？但我哋有陣時中國人咧唔係好興呢啲嘅，好比較內斂啲嘅，但係又會擔心啊，會唔會真係有啲説話想講，我哋又未有機會講，到時我哋走咗咁點咧？咁可以咧寫定一封信，揾一個時間啊，你有啲説話其實好想同屋企人講，寫低佢先，收埋喺屋企嘅某一個角落啦。如果真係有一日有咩事嘅時候，佢哋會揾到，佢哋會睇到，咁就冇咁容易有咁多嘅遺憾啦。咁呢個係啦。另外咧，其實唔好講到生離死別咁遠啦。問下大家生活裏邊，如果有白頭髮生出嚟嘅時候，大家通常會點㗎？嚇？唔好掹，但係會唔會都想掹佢啊？或者最初嘅時候諗翻最初開頭有幾條白頭髮嘅時候？或者會唔會都染髮咯？係咪啊？都好經常啦。但係我哋或者有人話：哇！你望落去好似蒼老咗喎，自己個心會覺得點啊？或者哎呀，你多咗條皺紋喎隻眼，咁點啊？搞錯啊！話我老啊，而家係咪啊？通常都原來個心就係有少少都唔係好容易接受到，即係話喂，你後生咗喎。通常大家都係話靚咗啊，後生咗好開心噶嘛，係咪？但係人生就係無常啦，係咪啊？原來喺啲生活嘅細節上面，我哋都可以有陣時留意一下，我哋有冇執住咗一啲其實都唔係好願意接受呢個老病死嘅，係啦。我哋可以多啲去觀察，係啦。咁嚟到差唔多我嘅部分嘅尾聲咧，就當然頭先講，喂，佛法輔導真係好得喎。咁我都所以用少少時間，多謝呢個平台俾我做少少 promotion 啦。咁就我哋嚟緊咧都有一啲嘅實習嘅學生啦，係啦。咁我哋都可以咧提供一啲佛法輔導1對1嘅一啲嘅個案嘅一啲嘅輔導啦。咁大家可以 scan 嗰個 QR code 啦。咁嗰個中間嗰杯茶嗰個咧就個咖啡咧就係嗰個申請表嚟嘅。咁但係咧亦都可以留意我哋嘅 Facebook 啦。咁頭先講嘛，除咗即係佛法輔導之外咧，有冇啲超前部署嘅課程啊？唔係一定要輔導啊，有嘅係啦。我哋咧仲有我同顯空法師一齊做嘅創立嘅一個覺醒訓練課程啦，有啲嘅禪修班啦。咁所以咧都可以咧密切關注咧 like 我哋個 Facebook 啦，咁啊 scan 個 QR code 啦。同埋咧我哋都擺咗一啲單張啊，同埋一啲細卡仔咧，係方便大家咧可以拎走嘅，係啦。咁除咗我哋咧，佛法輔導社咧，即係覺醒心靈成長中心咧，都定期有呢一啲嘅輔導嘅服務嘅。咁如果有興趣咧，都歡迎大家咧，可以唔一定係你自己啦，可能係你身邊嘅人啦。啊，講多句咧，就係頭先講咧，我哋嚟緊嘅實習生咧，佢哋咧唔單止係提供廣東話，我哋仲有英文同埋普通話嘅，係啦，所以咧，除咗你啦，如果你有啲朋友可能或者普通話或者英文都有需要嘅話咧，歡迎大家都可以嚟咧尋找我哋嘅服務嘅。咁我講嘅係咁多，祝願大家福慧增長，身心自在，多謝。多謝 Bonnie。好，咁接下來咧就到我嘅部分啦。我喺一開始咧唔記得咗自我介紹，我都係其中一位講者。咁首先不如我自我介紹一下，唔該 Bonnie。PowerPoint。
哇！呢個形象我都好耐冇見過啦。咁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啦？咁我本身就有一個 YouTube channel 咧，係都會分享我對於佛法嘅一啲見解嘅。咁咧，我亦都係 Bonnie 嘅學生啦。最近啱啱完成咗佛法輔導嘅最後一份功課，我相信我可以順利畢業㗎。係。咁呢個 channel 咧，我諗創辦咗都差唔多3-4年啦。咁其中一個好大嘅契機咧，就係好似 Bonnie 咁講咧，我係好感受到佛法於我嘅帶嚟嘅一啲轉變啦，真係覺得太正，想分享出去，所以咧就創立咗呢個 channel 啦。咁在此之前咧，我就讀咗 MBS 佛學碩士啦，在之前咧亦都喺 ConU 度輔修咗佛學。咁接下來咧，我就想分享我成個心路歷程係點樣啊？因為我之所以咁感受到佛法於我嘅嗰種力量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我青少年階段咧都頗為經常面對呢啲生離死別嘅東西，咁都用咗都幾多年嘅時間啦，去調解我自己內心嘅情緒啦。咁所以今日咧就會分享一啲我覺得都幾大嘅一啲轉捩點，又或者係一啲佛法所帶俾我嘅一啲變化。咁就大家如果覺得啱用咧，就可以參考嘅。咁我未必完全正確，如果大家即係覺得都覺得 OK 啊，咁樣就可以聽下。唔啱聽咧都唔緊要嘅。識喐過。咁我呢度大約咁Bonnie可唔可以由2分35我會話係秒？我人生最咁我交俾3年前嘅我，都係令我有最大轉變嘅一件事。咁呢件事係真係令到我嗰陣本身都已經夠接㗎啦，然之後就變得越嚟越接。當時就係一位我好親嘅親人，佢離開咗，即係離世，就係我媽媽。我媽媽離世嘅時候，我仲好細個，即係14、15歲到。咁嗰陣其實係未足夠成熟到處理到，哇！即將有一個親人要離開啦，然之後睇住佢身體慢慢虛弱咁。一開始我都仲係好覺得，即係仲可以笑住咁同我媽媽對話嘅。但每一次我聽有關於我媽媽嘅情況都係越嚟越唔好，咁我就開始覺得我唔想再聽啦，唔想知啊，我唔想知，然後就收埋咗自己咯。你放學嘅時候就去 cafe， 跟住去到9點10點鐘先翻屋企，因為我好驚啊，我唔想面對咯。如果我翻到屋企嘅時候，我望到媽媽即係越嚟越憔悴，越嚟越虛弱，越嚟越不能自理嘅時候，即係代表佢係真係會死亡咯。我唔想接受佢會死亡呢個事實。我之後逃避嘅情況係越嚟越多啦，即係甚至有一個我一直都好放唔低嘅位，就係媽媽走之前嘅1-2個禮拜咧，我仲喺台北去旅行，同朋友，所以嗰段時期係好難過啦，即係特別喺媽媽離世之後，回想翻我嗰陣，即係唔喺佢身邊啦，喺佢情況已經好差嘅時候，唔喺佢身邊，呢個就成為我之後好內疚同好嬲自己嘅原因。當佢真係離開咗之後，我嗰股內疚嘅感覺就不斷咁湧上嚟，係我無法控制。我好嬲自己啦，點解冇喺佢在生嘅時候對佢更好？我哋可以慢慢飛歐。好後悔冇珍惜佢仲喺度嘅時間。哇！而家睇翻呢條片都有嗰種滾燙嘅感覺。咁呢條片係3年前拍嘅。咁當時就係我師父釋顯空法師，佢需要為一啲佛教學校度進行一啲類似生命教育嘅 topic 啦。咁當時就揀咗自覺自己呢個題目，就用到我媽媽嘅呢個 case 去同大家就係分享咁樣啦。咁我接下來咧就會想講翻一路以嚟我點樣突破。好，我攞翻呢個先。係啦，咁呢一個一開始，我回憶翻啦，大概我19歲嘅時候，真係完全對佛法冇任何嘅認識嘅時候咧，
我就真係聽到緣起法嘅時候係好驚訝㗎。我記得嗰陣係我大概大學2年班嘅時候，顯通法師教嘅。咁緣起法，我相信在座各位可能比我更加認識啦，就係所有嘢都係互相依存。一件事嘅發生唔會係因為單一個原因，而係有好多個原因而成嘅。咁我記得我當時咧聽到嘅時候真係，哇，係喎咁樣。因為當時頭先大家睇到片都可能會發現，我其中一個好唔開心嘅原因就係我將所有嘢都即係好似第二支箭係咁拮自己啊！我會覺得媽媽嘅離開係因為我當時冇好注意到佢身體狀況啦，又或者佢開始表達啲訊息嘅時候，我冇即刻趕佢去做一啲身體檢查。即使佢做身體檢查啦，我又冇催促佢每一個步驟都要做。因為後尾有一個比較遺憾嘅就係佢當時冇飲到一杯糖水係 for 檢查腸狀方面嘅，咁就正係因為嗰杯糖水咧，後尾就發現佢都真係係患上咗有關腸嘅 cancer 咁。咁我當時就覺得係因為我冇做好呢啲嘢，所以我媽媽先會走。係我喺佢離開之前，我冇好好陪佢，所以我好唔開心，我好嬲自己，咁就將所有嘢都怪責自己。咁就真係直到我聽到緣起法先發現，哇，係喎，原來媽媽嘅離去係真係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嘅。我未必需要去將所有嘢都怪責自己。咁當然呢一個可能係睇落去好似好淺白嘅道理啦，但於當時嘅我就真係好似茅塞頓開咁樣啦。雖然我當時未開始真係禪修，即係啱啱接觸到佛學，但呢個點形容呢？我會覺得係好似有一種隧道口，你真係開始見到啲光，係啊，跟住可以再重新出發咁樣咯。所以呢一個即使係好似好老生常談，但我都係好想同大家分享呢一件事。咁第二個 point 呢，就我自己會覺得有少少嘅鋒利嘅，但係於當時嘅我嚟講呢，又咁啱好有用喎。咁我好記得當時嗰個課程係提到一啲關於六道輪迴嘅東西啦。咁相信大家都知道輪迴就係講我哋死亡之後可能會因為自己過往嘅一啲業力或者習慣而去到唔同嘅道啦。咁對於當時嘅我呢，其實真係好掛住媽咪，非常之掛住。我好似每行出街，我喺每一條道路或者我見到每一樣嘢都有佢嘅影子。又或者當時我同我嘅朋友，即使好似玩得好開心咁樣，可能大家一齊唱 K 啊，或者係傾偈啊，我都感覺自己唔喺嗰一個空間，感覺好割裂啊。咁所以對於嗰陣嘅狀態咧，我會覺得係我好唔喺度，或者係好唔穩定一個狀態咯。咁就直到聽到呢一個六道輪迴，當時我就聽到一句係説話，就係當我哋嘅親人或者係一啲眾生，佢因為好深重嘅思念，對於佢屋企人嘅思念嘅時候，佢可能會趨向一啲比較唔好嘅一個道路咁樣啦。咁當時嘅我就會發現，哇，咁係喎，咁我依家係真係要繼續去咁樣沉浸於我嘅想念之中啊，定係我可以將我呢一份想念去轉化成對佢嘅祝福？因為我咁樣去，如果功利少少去諗，哇係喎，我可以繼續掛住嘅，可以繼續好唔開心嘅。不過我媽媽會覺得唔好咯。咁我係咪要繼續咁樣去選擇呢？咁所以咧，我當時咧，我就採取一個比較大膽啲嘅決定啦。我就同自己講話，好，喺呢一刻，就算我都要扮我唔掛住佢，我要好好咁過我自己嘅生活。咁自此咧。當時我又有個課程又有禪修嘅部分啦，咁所以我諗，當我意識到我又想再沉浸去嗰一個氛圍，再播嗰啲蔡琴嘅歌曲去浸住自己嘅時候咧，我就提醒自己，歌曲係好聽嘅，可以聽，不過嗰個心念咧就未必係需要係嗰種好怪責自己啦咁。咁大家咧都睇到呢度有張床啦。咁佢意味住我當時都頗長一段時間咧，係好中意瞓覺嘅，因為瞓覺咧就代表我可以發夢，發夢就真係見到媽媽。咁當時咧，我記得就算我發夢嘅時候咧，我都好似一見到媽媽咧，就不斷咁樣去
同佢講啊，對唔住啊，我真係好愛你，我真係好掛住你，係嗰種嘔吐式嘅傾訴啦。咁我就發現咧，我嗰陣嘅狀態又好，又或者我喺夢入邊望到佢嘅狀態咧，都唔係話好好嘅，好似大家都好掛住大家，好多嘅牽扯咁樣啦。咁所以咧，有少少另外一個大膽嘅舉動就係，我當時係去咗係佢嘅墳墓之前咧，我就同佢講話，如果成日發夢見到你會對你唔好嘅話，咁就可以唔使發夢啦，最多半年一次啦咁。咁自此咧，啲夢境就真係少咗好多。因為以前可能我真係又會發夢去醫院，又會發夢要見佢最後一面咁樣。但喺嗰段時間咧，就突然間鋭減咗好多喎。我覺得未必真係話，係咪真係我見到媽媽，又或者真係咪真係有報夢咧？未必真係咁重要㗎，而係當時我覺得好似同自己和解咗咁樣，好似我嘅身體又或者頭腦都好，俾咗自己一個喘息嘅空間，所以我都慢慢開始可以脫離到嗰一個痛苦嘅輪迴啦。咁所以呢一個我會覺得係一個都好大嘅一個轉念嘅時刻，就係生者嘅心念對亡者有直接影響，將思念轉化成祝福同祈願。而我發現呢，當我真係慢慢有呢個轉念嘅時候，我好似更加喺生活上可以好好咁去生活，好好咁去同我嘅朋友去互動又好，又或者點都好。咁當然過程之中呢，都係有嗰種好掛住嘅時刻嘅。咁但係佢就冇好似以前咁樣，我一掛住呢，就哇好掛住到不得了啦。而係我意識到我掛住喎，我真係係啦掛住。不過依家都好。因為我點形容呢？就係我將我個心念放咗喺自己度，我喺呢一刻，我好啦，掛住啦，咁就反而係笑㗎，因為之前係皺住眉頭咁去咯。咁所以就想同大家分享呢一樣嘢啦。咁另外啦，就係禪修同反思方面啦。我諗頭先無論係陳醫生啦，又或者 Bonnie 都有提到，就係佛法令我哋更加去認識到。我哋自我啦、他人啦，或者呢個世界嘅啲實相，咁我就嗰陣就會慢慢喺嗰幾年啦，禪修習慣多咗啦，又或者係一啲佛法上嘅道理都慢慢開始滲咗入去咧，我就好似慢慢睇多咗少少。即係譬如頭先嗰一條片咧，大家都可能會聽到我會話，我成日喺媽媽離開之前嗰幾年嗰段時間啦，會係咁同朋友去cafe啊。又或者我喺佢走之前都依然去台灣旅行啊，佢係成為咗一個係咁怪責自己嘅一樣嘢啦。但係當我接觸咗佛法又或者禪修之後，我就發現，我好似有少少傾向係我放大咗嗰啲傷痛。我諗翻起我當時，我係咪真係完完全全每一日都去 cafe 呢？原來唔係㗎，原來我都有好多時間。係喺我屋企啦，陪住媽媽食嘢啦，我哋傾偈啦，甚至係我都有同佢表白㗎，即係同佢講，哇！我真係好愛你啊，或者點點點啊，或者攬住啊，或者係佢都有同我講佢嘅對我嘅一啲期望啊，即係會笑咗我呢入大學啊咁樣，係有呢啲咁甜蜜嘅時刻㗎。又或者我當時都會係咁鬧自己，點解我前嗰幾個禮拜會去旅行㗎咁？但我又諗翻起嗰陣咧。其實我媽媽睇落去係好精靈嘅，又或者佢 WhatsApp 都會同我講：阿女好精神啊，冇事啊咁。所以喺嗰陣嘅因緣條件咧，我又一嚟啦，我又冇嗰個勇氣去成熟到同我啲朋友講，我哋真係要取消行程。咁另外咧，當時我又會覺得，媽媽好似好精神喎，因為我爸爸之前都有差唔多嘅一啲經歷，而佢都好返。咁我又會覺得媽媽都應該會好返嘅。咁所以嗰個警覺性就冇咁大啦。咁我慢慢睇多咗嘅時候，我就會發現，我真係放大咗好多嘅傷痛，而放大咗嗰啲傷痛嘅原因係，我覺得怪責自己咧，我感覺好過一啲啊。我覺得我生前喺媽媽生前冇對佢好，所以當我咁樣去鬧自己、去怪責自己、去覺得自己唔好嘅時候咧，感覺反而又好似有少少。我都話咗我自己唔好啦，咁所以透過嗰一種怪責自己去獲得少少安慰咯。但反而呢一樣嘢咧，
就造成更加大嘅痛苦。就好似頭先 Bonnie 咁講，就係好，我媽媽嘅離開係第一支箭啦。咁但係第二支箭就係，我就不斷咁樣怪責自己啦，再去試圖覺得嗰支箭可以令我舒服少少啦，但係就不斷咁樣就係傷害自己，甚至係呢種傷害自己嘅狀況都令我傷害咗其他人。因為嗰陣時我就沉浸咗喺呢個悲傷之中。點解我呢度會提到話家人不是不愛和不尊重呢？個原因就係除咗媽媽嘅離世之外，令我造成好大嘅傷痛就係我當時屋企人處理傷痛嘅方式咧，我都會覺得啊，點解會咁樣嘅咁？可能佢哋就係會比較迴避呢一個主題啦，又或者會覺得誒人都死咗啦，講乜嘢啊咁？我當時就覺得啊，咁唔係喎，佢有存在過噶嘛？我哋可唔可以去傾下大家嘅感受啊？又或者我都好知道大家當時係需要互相扶持，但係當時嘅我係冇接收到嗰個扶持，我就係需要靠自己咁樣啦。大家都靠緊自己，咁但我當時都好想要呢份聯繫同親密感，但係又冇喎，咁所以都會變成咗一種怨懟或者一種嬲，嗰股情緒就溝埋一齊，好複雜咁樣就令到我不斷內耗咗好耐啦。咁就直至到學習咗佛法同埋禪修咗之後咧，我就好似睇多咗少少，又或者就真係佛法輔導當中有一個調解課程，佢提到每一個人面對傷痛有5個階段，其中一個階段咧就係否定。咁我就會發現哦，係啊，或者我嘅家人係透過否定去療傷，又或者就係處理佢嗰種傷痛。咁喺嗰個時候咧，就正因為多咗呢一份理解同體諒咧，感覺你可以喺嗰個時候理解咗多啲啊，理解咗多啲咧，又會放過咗自己，放過他人多啲咯。咁所以我到而家都仲係好被震撼到嘅，就係佛法嘅嗰種力量。咁所以下一句咧就係真的是這樣嗎？呢一句我會覺得係喺呢條路上係好啟發到我嘅一句，就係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好相信某一個故事啊，或者係會覺得一定係咁噶啦，佢一定係唔愛，所以佢先有呢啲行動。我好慘啊，我係受害者啊，又或者媽媽嘅離世一定係關於我，有好多呢一啲好相信嘅概念，然之後又會因為嗰一個故事咧而產生咗好多唔同嘅感受啦。咁真的是這樣嗎？呢一句説話咧，我會覺得係好正㗎，因為佢可以俾我哋有一個好奇心啦，又或者禪中有個不知心，我哋唔知㗎，係咪真係咁咧？係咪真係咧？咁喺嗰個時候咧，個心咧就會多咗彈性，去睇下每一件事究竟係點樣，甚至係有冇答案咧，都真係唔係好重要，而只需要你當時呢下，你諗下，係咪真係咁咧？就會有嗰個比較開闊啲嘅心胸咧，去睇唔同嘅事情咯。咁所以我而家無論遇到啲咩事，或者係會覺得，譬如做功課嘅時候，哇！我呢度真係唔係做得咁好啊！正要墮入呢一個漩渦之際咧，又係咪真係咁咧？唔係啊！我啲目錄都寫得幾好啊，幾整齊啊咁樣。咁所以就係咯，我會覺得呢一句我好想分享俾大家咯。真的是這樣嗎？係咪真係咁咧？係呢一句就係內在嘅聲音同記憶未必絕對真實存在。咁就好似我頭先咁講啦，好多時候我哋都會係咁講自己，或者腦入邊都會有啲聲音去同自己講某啲説話嘅。咁但係當我哋意識到未必真係咁噶喎，咁嘅時候咧，就係一個新嘅開始啦。諒解生命中嘅無常同我哋每一個選擇，依家先係最重要嘅。果報無善惡，現在嘅因由。咁呢一句説話，都好直白啦。咁就好似頭先咁講啦，我哋好長嘅時間都唔係好接受死亡呢一回事，又或者就係哇，我身邊嘅人真係會一個一個咁逝去喎，咁或者生命中真係有好多我哋冇辦法控制嘅嘢。但當我哋嘗試去諒解生命中嘅無常，更加諒解接受面對無常嘅時候，都會有少少唔開心嘅自己。然之後喺呢一刻再去選擇，無論係
用一個好奇心去睇呢一件事，又或者用一個自然嘅心去睇呢件事，就發現好似花開花落咁樣，都係一個自然嘅過程。咁就係嘅，可能會有惋惜嘅，但最緊要就係把握好依家，咁就已經足夠啦。哈，呢個Bonnie一定會非常之熟悉啦。咁就係我喺佛法輔導課程咧，我都覺得係非常之正嘅一個圖表啦。咁就學術嘢我就唔討論咁多啦。咁簡單啲嚟講咧，三重腦咧就係形容緊我哋腦入邊唔同嘅部分咧，都會掌管唔同嘅功能啦。咁之所以想帶出呢一個圖表嘅原因咧，就係呢件事都係因顯空法師提醒我嘅。佢會話：阿米當時你會咁顯著地突然間可以好似話睇通咗少少，或者係可以放下咗少少嘅原因咧，正正就係當時我有聽聞佛法啦，佢會喺認知嘅層面幫到我手啦。無論係緣起啊、無我啊、輪迴啊，定係各種嘅道理上咧，佢都可以慢慢咁滲入去到我嘅中間嘅呢一個部分，哺乳類腦情緒嘅部分。咁就係因為以正見嘅思維啦，所以當我哋睇到無常啊、諒解無常嘅時候，咁嗰一股力量咧就會慢慢去到中間，去點形容咧？就係將過往我哋嘅一啲比較負面啲嘅情緒漩渦咧，就藉此有一個新嘅轉變啦。咁另外一個部分咧，就係關我哋嘅爬蟲類腦事啦。咁譬如頭先 Bonnie 都有提到啦，我哋禪修又或者透過呼吸嘅時候調整、調身、調息、調心，咁樣落去嘅時候咧，就可以去又係會舒緩到我哋嘅情緒啦。所以停一停深呼吸非常之重要啦。咁另外一個部分咧，我都好呼籲嘅，咁就係運動。咁當時嘅我咧係有做一啲形體嘅訓練嘅，咁係關於舞台劇，咁就要好劇烈咁喐動嘅。咁我就發現咧，去到某一啲比較緊繃啲嘅姿勢啊，即係譬如我咁樣向上去，想好似捉取一啲嘢嘅時候咧，我前臂或者手臂嘅呢一個緊繃，或者我大腿嘅一啲力量咧，佢會令我抒發到某一類型嘅情感啊！我先至發現原來身體咧係儲藏咗好多嘅情感，又或者如果在座有修太極啊、八段錦啊，或者係做一啲唔同類型嘅身體運動嘅時候，瑜伽啊，都可能會感受到一啲時刻咧係突然間，啲情緒湧現啊！咁所以咧喺呢度都好呼籲大家咧，就係適時運動。如果本身冇運動習慣咧，少少慢慢喐翻都好嘅。會發現原來當我哋帶動翻個身體、帶動翻個呼吸嘅時候咧，係可以好幫助到我哋去疏解一啲情緒上啦，或者一啲習慣上嘅嘢嘅。咁所以呢一個係啦，唔同嘅方法啦，由上而下又好，由下而上都好，都可以令我哋疏解到一啲內心嘅情感。咁好多人都會問我啦，或者喺一啲信息嘅send 俾一啲信息，我就會問阿米，我點可以放下咁樣？咁於我嘅睇法咧，就係我會覺得放下唔係一樣刻意去做嘅嘢。我哋越刻意去放下咧，即係越證明咧，我非常之在乎，我一定要放下咁樣啦。我發現當我哋好好去生活，或者係好好同每一個人真誠交流嘅時候咧，放下呢樣嘢係會自然發生嘅。就好似呢一刻咁樣，我咪好掛住我媽媽咧。又未必話真係好掛住，不過嗰個愛咧，我以為已經升華咗啦。咁可以喺度講多少少嗰種升華，係咪好得意咧？呢個我嚟㗎，係啦，上即上入，超越身份嘅愛。咁就提到媽媽呢件事啦。咁我近半年咧都有在發夢嘅。咁我就夢到媽媽嘅時候咧，就已經唔係以前嘅嗰一種我好愛你啊、對唔住啊嘅心態，而係好日常啊變到。可能佢都係會好似咁靚女啦，或者係啦，差唔多嘅，即係好靚嘅咁樣就同我閒談啊，或者係行下街啊，即係喺個夢入邊咁樣啦。咁我突然間咧有一下咧，我就會覺得無論呢個人佢係唔係我媽媽都好，唔緊要啦已經，我就係想佢好咯。因為我記得我喺佢離世之前咧，我曾經講過一段説話就係。媽媽，你信唔信有下世或者有輪迴嗰啲㗎？咁佢就話咩啊？做咩啊？咁想做又做你阿媽啊？咁樣，我就同佢講話唔係啊，
今次我想你做我個女。咁係我而家講翻都有啲感動啊，真係好感動啊！係啦，咁當時我呢樣嘢咧，佢都喺我嘅心入邊好耐好耐，我都會好想，哇！咁我係咪而家要快啲生仔？誒唔係可以生仔喎，要生女喎，咁好長一段時間啦。咁但係就學習咗佛法之後咧，就令我意識到呢份愛咧係可以超越身份嘅，因為只要我呢一刻活得好咧，佢一定係好嘅。我同佢之間個隔閡咧，唔係我同佢或者係女兒或者母親咯，而就只係嗰一樣嘢咯。咁所以就算係大家都係嘅，我相信我哋大家活得好咧，我哋大家都一定好嘅。你好，我覺得大家好咁嘅嗰個概念啦，係。咁所以當我有呢一個認知或者一個新嘅思維嘅時候咧，我就發現，哦，好震撼啊！原來我係可以活得咁自由，又或者就係可以咁帶着愛，或者係繼續去好好生活咯。咁所以右邊咧，大家覺得呢一樣嘢似咩啊？呢個形狀見唔見到啊？白色呢個部分，翅膀就似隻雀仔係嘛？呢個咧大概係喺我都人生遇到少少挫折嘅時候啦，好低迷啦個情緒嘅時候，有一日我就突然間一個靈感湧現，一望個天咧，我就見到呢一個圖案啦。咁佢對於我嚟講咧，佢好似一隻鳳凰啊。而咧，我媽媽個名入邊咧又有個鳳字喎。咁最令人覺得不可思議嘅事咧，就係呢一個形狀咧，係同我腰間嘅紋身一樣嘅。我腰間嘅紋身當時咧就係為咗紀念我媽媽，攞佢個鳳字，佢變咗一個鳳凰啊！係真係，如果各位女士有興趣，我哋一陣間可以喺廁所睇一睇。係真係一模一樣。佢個最尾嗰個羽翼嘅部分咧，係咯，我哋約個時間去睇一睇。咁喺嗰刻我就發現，係真係咁嘅。只要我好好生活，佢係喺度咯。而好似我記得一行禪師都提過，就係生命佢可以係化成花、化成雲、化成茶，佢甚至化成我身體嘅每一個養分，化成我每一個念頭或者想法。咁所以依然喺度咯，依然伴住大家咯。所以最後啦，容許自己傷痛，容許自己快樂，都會過去嘅。好多時候啦，譬如我唔知在座嗰位係咪啦。佛弟子好多時候都會覺得要堅強，要睇頭，要看破一切。不過有時候我哋都可以容許自己喊下咯，唔開心下係正常㗎，快樂都係㗎，興奮下咯。因為我哋始終都係有情眾生啊嘛，咁有情緒係好自然不過嘅事情。咁同埋開心嘅時間又過得特別快，唔開心嘅時候又會過喎。咁所以係咯，就係好好享受呢一下咯。咁我今日嘅分享就係到咁多啦，多謝各位。我哋將時間交俾陳醫生。好感恩，我諗大家都好開心，或者好感受得到嗰兩位講者嘅感受大家嘅力量，係咪？咁我咧希望大家除咗感恩講嗰位講者之外咧，都感恩翻自己可以有機會可以攞到時間嚟到參加呢一個講座嚇。咁同埋咧，希望大家咧記住翻去之後咧，就可以好好咁學習，將自己擺咗喺床底，唔敢面對嗰啲嘢咧，唔使驚嘅，攞翻出嚟，翻身下佢，可能有好多好好嘅記憶，俾到自己好好嘅力量。咁啊，好鼓勵大家同樣可以咧係削敵益彰，好嘛嚇？咁呢度首先我講幾句啦。老子58章就講過。禍兮福所依，福兮禍所伏。嗱，呢幾句説話咧，其實咧大家係好好去感受得到嘅。即係當你開心嘅時間，你好多時我哋覺得必然嘅，係咪？當我哋覺得唔開心嘅時間，我哋覺得哎呀，我真係好慘啦！
咁但係咧，如果你了解到唔開心係俾有機會大家去改善大家嘅環境咧，咁如果識咁樣轉念咧，咁就好易會過噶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一句嘅格言啦。咁另外言語經裏面咧就有講到呢個無常四邊嘅，就係聚濟必散，積濟必盡，生濟必死，高濟必墮。咁我簡單用翻現在我嘅感受嚟到講俾大家嘅一個偈語咧，就係佛法個個都認為啊無常是苦，係咪？咁係無常係是苦嘅，但係調翻轉，特別聽咗兩位講者講嘢之後，我哋應該同時記得無常是福，因為有轉變先至會有改變啊嘛。你苦唔會永遠苦落去嘅，係咪？所以你快樂嘅時候都唔會永遠有快樂嘅。咁所以要喺煩惱之中得到解脫咧，佛陀教我哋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唔好執着痛苦，不為苦而悲；唔好執着快樂，不為樂而喜。咁呢個咧係經裏面講俾我哋知，佛陀教我哋嘅一個鼓勵嘅説話嚟嘅。咁《心經》就大家都耳熟能詳嘅啦。咁《心經》講啲咩咧？就係菩提薩埵依般若波羅蜜多故，心無掛礙，無掛礙故，無有恐怖，遠離顛倒夢想，究竟涅槃。咩叫般若波羅蜜多咧？就係正智正念，就係正式咁認識痛苦，正式咁認識快樂。當你有正式嘅認識呢兩邊嘅時間，而執着痛苦快樂咧，咁你就唔會有掛礙㗎啦。呢個就係《心經》所講，幫我哋訓練我哋嘅心，其實即係幫我哋嘅心做運動。嗱，呢個其實你同個身體做運動一樣有咁嘅感覺嘅喎。你做得幫我哋做身體做運動，攰嗰陣時，你係咪要唞啊？係嘛？咁唞你先有回氣噶嘛。你太懶嘅時間又冇作用嘅喎，咁你又要努力啲啦嚇。咁呢個就係真係幫得到你。所以由你身體嘅運動可以幫到你。有一個舉例就幫做心嘅運動，就係呢個正念同埋正智啦。咁你《心經》裏面所講嘅其實就係呢一樣嘢啦，嗰個重點。咁《涅槃經》講到，若於一眾生不生瞋壞心，而願與彼樂，是名為慈善。咁呢個其實就係佛教嘅慈悲嘅觀念嚟嘅。嗰個咩叫慈悲就係咁嘅意思。《華嚴經》就講，若令眾生生歡喜者，則令一切如來歡喜。咁特別係我哋學佛嘅，我哋同佛學習，我哋時時係咪尊敬佛陀啊？我哋係希望眾生得到快樂咧，其實我哋令眾生，特別我哋身邊嘅人，其實最重要令你自己歡喜，唔好唔記得咗自己。你如果冇辦法令到自己歡喜咧，你冇辦法放低你自己嘅煩惱或者係苦痛咧，你唔可能幫到你身邊嘅人嘅。所以呢個係一個鼓勵大家啦。當你面對任何煩惱嘅時間，你點樣處理個煩惱咧？就係咁樣處理個煩惱啦。咁嗱，呢個講一個故事啦。咁從前咧有一個農民咧，嗰個驢仔咧就跌咗落個井度喎。咁啊枯井嚟嘅，即係冇水嘅，咁啊唔會即刻死嘅。咁嗰個農民咧就已經急到條主之後話點樣去幫嗰隻驢翻出嚟呢個驢仔？因為以前啲驢仔好重要啊嘛，你可能得一隻驢仔靠佢生活噶嘛。咁但係佢諗極都諗唔到辦法，卒之咧佢就斷然決定咗話：嘿，呢隻驢仔都好老噶啦，我哋不如唔好理佢啦，我哋揾啲鄰居嚟將啲泥土堆落個井度啦，等佢過咗就算啦咁樣。咁最初咧將啲泥土抌落個即係堆落個井度咧。嗰個驢仔好驚嘅喎，
因為佢唔你抌落去，佢好驚啊嘛。佢覺得擁住佢啊嘛，係咪？即係當然我哋有煩惱嚟嘅時間，我哋冇驚啊，我哋唔知點樣處理噶嘛。嚇，特別有啲好似我哋講到生老病死咁樣，我哋冇得去走避嘅。咁但係慢慢咧，嗰隻驢仔咧，佢唔叫咯喎。咁嗰個佢嘅主人同埋啲農民就睇不斷咁啊向左望，睇下佢唔叫嘅，因為佢死咗啦。原來唔係喎，原來每一鏟嘅沙堆落個驢仔度咧，佢一聲係點做啊？佢唔俾佢擁住佢，佢揈咗佢落去下面。咁慢慢發覺一個咩嘅現象啊？就係嗰個井咧，啲沙咧越堆越高，個驢仔慢慢咧就上咗嚟啦。咁跟住咧佢就跳出嚟走出去啦。咁呢個係咪好有趣嘅一個典故咧？咁就係即係俾大家，當大家有煩惱、有困難嘅時間，轉呢個年，我哋應該去感恩呢個逆境嘅。逆境喺我哋未到最差，其實喺佛法嚟講咧，死亡都唔驚嘅，咁所以冇咩驚嘅，係咪？啊，咁所以我哋感恩逆境，呢個係幫我哋學習解決生活煩惱嘅一個最重要嘅一個條件嚟嘅，因為逆境係幫我哋成長嘅。啊，咁所以係苦樂皆由心造咯。有病可以係一種快樂，點解啊？因為喺佛法裏面嚟講，修行人嚟講係消消業障啊嘛。大家都聽過中國一句説話：小病是福，係咪啊？當你有少少病嘅時間，你發覺啊，我身邊嘅人時時嚟照顧我喎，問候我喎，咁你係咪好開心啊？但係當你發覺你病咗喺屋企，發到燒成日起唔到床，冇一個 WhatsApp，冇一個電話嘅，咁你就要檢討下你自己啦，係咪啊？咁所以病對你嚟講係一個鼓勵嚟嘅喎。咁所以調翻轉冇病，咁你梗係一種快樂啦。因為冇病，我哋可以用健康嘅身體嚟做好多善事啊嘛，係咪啊？嚇，咁所以苦樂你嘅心念嚟講係好重要嘅。咁簡單嚟講下啦，個個都想點去消除痛苦㗎啦。咁我呢個簡單咁講一啲方法，詳細咧大家慢慢去研究，一定揾得到嘅。第一，我哋利益眾生，斷除自利。嗱，大家即刻講覺得，哎呀，我利益眾生，我斷除自利，點解會令到我快樂啊？其實唔係嘅，你快啲諗深一層，你就會知道點解。所以我哋嘅咩金錢要布施，點解金錢要布施啊？你有錢俾人哋，你先幸福啊嘛，啱唔啱啊？你好窮，揾朝唔得晚，咁呢邊有得布施咧？所以當你布施嘅時間，你就要有一個好開心嘅心，因為你有足夠能力去幫助人哋啊嘛，係咪啊？咁所以第一，金錢要布施；第二，愛情要奉獻。愛情要奉獻咧，就係你唔好咁執着自己，你執着自己咁咧，愛情咧就唔會有幸福嘅。你唔係綁住人哋，咁所以愛情要奉獻咧，你先係得到解脫，你先係感受到咩叫愛情。第三咧，名聲要服務於眾生，人哋話你好先係好啊嘛，啱唔啱啊？人哋唔話你好，你自己話自己好，咁啊個意思唔大嘅。咁所以呢幾樣嘢咧係一個俾大家一個比較咯。咁我哋如果經常遇到痛苦嘅時間咧，其實係好嘅喎，因為我哋可以有呢個出離心啊嘛。咁我哋有呢個出離心，就可以有一個動力去改變我哋現在。嗱，我好想強調一樣嘢，佛陀點解要將佛法介紹俾我哋人世間咧？係因為苦樂自在在人間。我哋嘅解脫，佛教所講嘅解脫唔係喺死咗之後嘅，記住啊，係我哋為咗死咗之後去做準備，知唔知？即係等於我哋儲定啲錢，我哋將來要用錢啦。咁你死咗，如果你而家唔儲定啲錢，你冇錢用喎，
冇錢就咪好慘咯。咁所以你而家有能力，好似在座各位一定有能力㗎，因為大家點啊？你話衣食住行唔擔憂，生活上面冇負擔，身體上面冇病痛，心靈上面冇煩惱，令到你收埋自己。咁喺大家咁多咁有利嘅條件之下，就記住啦，苦樂皆可以轉為盜用啦，好嘛？咁另外一個轉換消除痛苦嘅方法就修持自他換啦。其實係難嘅，但係點解一個佛法，點解佛教徒，點解咁多人去感受到釋迦牟尼佛嘅偉大啦？我哋用一個普通嘅就係因為佢話咗俾我哋知，幫助別人即係幫助自己，了解別人即係了解自己。所以大家唔需要做到以心換心，將心比心就得㗎啦。咁呢個已經好好㗎啦。啊，即係自己唔開心，人哋一定會唔開心㗎，係咪啊？嚇，覺得自己唔快樂，人哋一定會唔快樂㗎。嚇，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好嘅座右銘啦。咁另外安忍就係消除痛苦嘅方法啦。咁我知難嘅，但係第一個安係咩？力忍。嗱，有啲嘢你解決唔到嘅，即係第一支箭嗰啲你解決唔到噶嘛。其實第二支箭已經係你有好能力，你先可以做到第二支箭嘅。啊，你冇能力根本你嘅第二支箭唔會出現。所以大家俾大家嘅訓練咧就係第一支箭嘅時間，你唔好諗點解都好，咬實牙根忍得嘅。啊，所以小病是福。我成日都講一個好好嘅例子，就係因為我做婦產科㗎。咁婦產科咧，男士咧就冇呢個經驗嘅，但係如果女士有生個 BB 咧，就知道一定有呢個經驗啦。有啲女士咧，頭嗰3個月咧，會嘔吐得好犀利嘅，係嘛？有啲嘔吐要點啊？點犀利法？入邊吊幾日鹽水啊？吊住嗰個，等佢唔好缺水啊！你係幾嚴重咧？咁但係你知道懷孕嘔吐有冇得解決啊？冇得解決噶嘛，因為個 BB 益你噶嘛。咁所以呢個調翻轉，點解母愛嘅偉大？咁但係調翻轉，會唔會有人因為懷孕嘅時間各種嘅辛苦？好似最初期，你感受唔到個 BB 存在嘅喎，嚇！你有感受個 BB 嘅存在咧，起碼到5個月之後 ，BB 先踢你啦，即打你個肚皮啦，咁你感覺到佢真係存在啦。男性啊更加相差得遠，而家都話你可以貼個耳仔入去啊，聽下個 BB， 聽下你咧。但係真正我諗男性覺得個 BB 係佢自己嘅後代之後咧，要到 BB 出咗世，佢抱喺手嗰度，你先覺得你真係有咗個 BB。呢個係好多人嘅經驗，我自己經驗啦，即係覺得我真係生咗個 BB， 即係有個後代啦嚇。咁所以對於女性嚟講咧，咁痛苦，冇人會因為呢個嘔到咁辛苦而落咗個 BB 去嘅。點解啊？嗱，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案例，而對於女性嚟講一個好嘅經驗，俾你知道每人所感受到嘅身體同埋心理上面嘅痛苦，係好睇痛苦背後嘅價值嘅，知唔知啊？因為你有咗 BB 嘅時間，你覺得係好值得嘅，即係等於俗語一句説話講話，生好多 BB 咧，就係醉酒嘅姑娘咁樣，因為其實生 BB 痛噶嘛，啱唔啱啊？無論你順產又好，
而家話無痛分娩都痛㗎，之後都痛㗎嘛，唔會唔痛㗎嘛。咁但係唔會因為好多你經歷過生 BB 嘅痛苦而你唔再生 BB 嘅，因為點解啊？因為嗰個痛苦有價值嘅。咁呢個俾大家咩一個案例啊？就係話，就似男士都係嘅，譬如有啲筋骨痛啊、關節痛啊，你好好地經驗佢。嗱，禪修嘅作用就係咁樣，叫睇住佢，你睇住佢過到關嘅啦。嗱，好簡單啦。如果大家打坐，大家第一個關要過係乜嘢啊？腳痛。我教大家個方法，點樣去避過呢個難關。睇住佢，但你記住，嗱，你腳痛想做啲咩啊？起身咯，啱唔啱啊？你起身就唔痛啦，係嘛？你點樣幫到你避過起身咧？就係個心叫我起身，但我點解要起身咧？因為我個痛啊嘛。但係你調翻轉，你用個心諗下，你唔起身有冇問題啊？你唔會痛死㗎，你唔會痛死㗎嘛？啱唔啱啊？咁你應該點啊？唔好理佢咯，係嘛？你唔理佢冇問題㗎。你要起身係因為你嘅心痛，你嘅腳痛唔會令到你起身嘅。點解啊？腳痛你都冇力起身啊！係咪啊？嗱，呢個係幫過自己大家逐5分鐘，逐5分鐘過。因為你如果要禪修咧，你要起碼坐45分鐘以上，你先有能力嘅。同埋你持之以恆，但係個個都做得到嘅。越後生做越好。記住我呢個方法得㗎啦。佢痛，唔由佢痛咯，啱唔啱啊？冇問題㗎。真係㗎，你咁就過到關㗎啦。咁呢個係代表咗啲咩嘢啊？呢個唔係身心分離啊，《楞嚴經》裏面所講㗎。呢個就係對住痛苦，亦都係對住你。當你喺禪修對住得到啲痛苦嘅時間，呢個就幫你喺病痛嘅時間渡過你嘅難關，亦都係幫你喺臨死嘅時間。死亡嘅時間，嗱，你記住一樣嘢，冇人可以幫到你自己嘅，幫到你嘅，每個人都要靠你自己，清楚嘛？嗱，當你走最後嘅一程嘅時間，你唔好覺得佢最後一程，因為喺佛法裏面嚟講，你係解脫噶嘛。就算你解脫唔到，做唔到聖人，你輪迴都希望生住好頭家啊嘛，啱唔啱？咁係你可以做得到嘅。你而家開始，今晚翻去就做準備。每晚瞓前，你做嘅功課就諗下，我有啲咩未做完啦？皈依三寶，聽日咧努力咁修行，咁啊瞓覺啦。咁你就瞓得安穩噶啦，好嘛？咁呢個咧就係先要力忍，跟住咧就真係做得到難忍能忍，難行能行。咁另外跟住有一個方法就係咩？我叫正念導航啊，因為而家個個都講正念㗎嚇。咁但係大家學佛嘅有指標嘅，明白嗎？正念一定要跟正見嘅，冇正見邊有正念啊？冇正見，你覺得嗰樣嘢係啱嘅。咁你成日諗住嗰樣嘢，咁嗰個就唔係正念啦，啱唔啱啊？所以正念，你禪修係一個工具，記住我講呢句説話。禪修係一個工具，工具要咩啊？要有好嘅方法，你先用得到呢個工具啊嘛，啱唔啱啊？好嘅方法就係正念。正念係乜嘢啊？佛陀所講嘅啦。嗱，呢一個4個步驟，大家慢慢逐步咁去深入，時時刻刻都係記住
喺日常生活之中，喺念佛、念咒、打坐嘅過程之中，都係呢幾個步驟幫大家了生脱死、緣起、性空、中道、八大人覺。緣起、性空、中道就係根本智，八大人覺就係你有呢個根本智之後喺現實生活上面嘅後得智，幫你點樣解脫現實生活嘅問題。緣起、性空、中道，心經講晒㗎啦。八大人覺經好簡單嘅啫，隨時個個都攞得到嘅。你只要每日都念心經，每日都念呢個八大人覺經，將呢個心經同埋八大人覺經擺喺你日常生活上面，你就會每一步都趨向解脫嘅啦，得唔得？嚇，咁呢個大家自己翻去慢慢去研究。咁我呢一度咧就係教大家做一個簡單嘅禪修，咁個個都係做得到嘅。我叫咩啊？叫飲水禪。睇下我有冇？呢個原來後面有好多 PowerPoint 嘅，唔緊要，我飛晒佢。呢個飲水禪。嗱，飲水禪好簡單啦，個個都要飲水嘅，係咪啊？而家我哋個個都係建議大家要飲水啦，係咪？咁但係飲水，大家應該點樣先要飲法啊？成日都講啊！大家都知道每日要飲幾多杯水啊？8杯水。咁大家點樣飲水啊？口渴嗰陣時飲係咪啊？咁係咪規定自己要飲8杯水啊？嗱，其實咧就呢個飲8杯水咧，我都唔知喺邊度出嚟啦。其實因為我冇正式一個，我揾唔到一個正式嘅文獻嘅科學研究啦。咁但係呢個唔重要，我嘅解釋俾大家就係你提醒你飲水嘅啫。因為飲水咧，第一咧飲水點樣先至有用咧？你一飲晒成杯水冇用嘅，點解啊？因為飲晒成杯水，跟住去洗手間咯，一定係咁樣。所以叫你飲8杯水咧，係叫你每個鐘頭、每半小時，你就飲少少，飲幾啖水。咁你一日唔瞓覺嘅時間咧，你就會飲每8杯水嘅啦，咁先有用。清楚嘛？你飲咗啲水落去，佢屙翻出嚟就冇意思噶啦。你慢慢飲啲水落去，咁佢吸收咗，佢稀釋你嗰個嘅水分，咁佢先吸收得到，你先係有用嘅。咁記住我呢個飲水嘅方法啦喎，啊唔好話一飲咗嗰一飲晒，嗰個冇意思，因為嘥水嘅啫。而家啲水都貴噶嘛，所以資源嚟噶嘛，啱唔啱啊？咁喺飲水嘅時間咧，我哋可以做禪修嘅喎。我哋都知道啦，行住坐臥皆是禪啊嘛，動靜皆是禪啊嘛。行有行禪，行禪咪包括所有你平時行路都係修禪修。行禪咧係一個動禪嚟嘅，所以你行路可以修禪修，你做尖可以修禪修。所以大家做尖嘅時間咧就唔好睇片。做尖嗰陣時睇片咧，就嘥咗做尖，因為你嘅身體咧同嗰個冇咗嗰個 harmony 啊，冇咗嗰個嘅，因為你要得到嗰個運動嘅效益咧，你要將你嗰個運動同你身體每一個細胞有啲共鳴嘅。嗱，你淨係做運動都可以成佛㗎，因為你知道。楞嚴經你咪講得好清楚噶啦，根塵同源，六解一忘啊！即係你做動禪、做身體嘅禪修，一樣可以幫你解脫。咁最出名當然係耳根禪、耳根圓通啦，就收聽一陣間去解脫。坐禪係其中一個解脫方法，所以唔係大家好多時，我聽見啲佛友就話：哎呀，我冇時間去禪坐啊！唔緊要，
你冇時間禪坐，你有時間飲水啊嘛，係咪？一樣幫到你修禪修。咁飲水嗰陣時點樣啊？當每飲一啖水，若飲水時，當願眾生，就諗到眾生一齊飲水同你，諗到佛菩薩同你一齊飲水。嗱，佛菩薩飲水嘅時間咧，文殊師利菩薩淨行品裏面所講嗰啲，若飯食時，當願眾生禪悅為食，法喜充滿。大小便時，當願眾生棄貪嗔癡，悉除罪法。嗱，你睇見啦，呢個係《華嚴經》裏面淨行品裏面文殊菩薩教大家修行嘅方法。所以大家唔好有啲咩污糟邋遢啊，去廁所就唔念得佛啦，去洗手間又要將個佛牌含喺盒佛裏面啊！啲女性就嚟月事嘅時候，覺得自己好污糟啊！完全冇啲咁嘅嘢。你大小便都可以修行，呢個係文殊菩薩教我哋嘅，記唔記得？所以你飲水嘅時間都有禪修。若飲水時，當願眾生，眾生咧同你飲水。嗱，眾生呢個觀念喺佛教裏面嚟講係特有嘅。咩叫眾生啊？有情識嘅叫做眾生。所以當你飲水嘅時間咧，你諗住除咗你自己飲水，你有家中有寵物㗎嘛？好多人都有寵物嘅，而家唔養 BB 啊，養小朋友。你諗住你嘅寵物同你一齊飲水，得唔得？嗰個咪眾生咯。諗住文殊菩薩同你一齊飲水，係咪啊？咁嘅時間你咪修行咯。點修行啊？飲水思源啊！喺飲水嘅過程，你咪先喺個緣起性空中度咯。咁你係點樣啊？你係飲咁多次水啊，咁多啖水，你係咪好多個念頭都會成就你嘅智慧啊？係嘛？咁大家翻去你就可以咁去飲水咯。咁啊，大家有冇時間啊？一定有時間啦。你一定要飲水噶嘛。你飲8杯水有幾多啖水啊？好多啖水噶咯。咁你好多啖嘅禪修咯，係咪啊？咁唔會嘥大家時間噶喎，啱唔啱啊？陳醫生，我而家諗起有好多嘅觀眾都有問問題嘅懇切心啊。係啊。係啊。好啦，我講埋呢句先。收到你。好快。咁最後講呢個幸福密碼啦。幸福密碼就係念佛咒、佛菩薩嘅名號。你念開邊一位佛菩薩，唔需要話改嘅。你最緊要同個佛菩薩心心相印。知唔知啊？嗱，心心相印呢句説話咧，其實係嚟自《華嚴經》嘅，呢個係佛偈嚟嘅。不過而家嚟咗就俾咗我哋覺得，哎呀，咩叫心心相印啊？就覺得談情説愛咁嘅啫，好嗎？咁就好啦。嗱，咁呢三句偈頌咧，就俾大家嗰個參考啦，就係不為苦而悲，苦能安受；不為樂而喜，樂而不執，非苦非樂，是諸聖聖。聖聖即係大家眾生個個人嘅都有嘅佛性。好多謝大家。多謝陳醫生。咁我哋仲有大概10分鐘嘅時間啦，我哋就回答下一啲觀眾嘅同修們嘅提問啦。咁其中一條咧就真係關於寵物嘅喎。好。狗狗病重，醫生提議打支針安樂死，但我唔捨得。點解人可以決定動物嘅生死？佢願意死嗎？呢位朋友問得好好啊！我好多時，我寫一個文章啦。無論所有嘅動物或者你自己或者你親人，唔好安樂死。喺因果嘅緣起嘅觀念嚟講，你受唔夠，你走咗，下世再受。
得唔得？得一個答案嘅啫，冇呢樣嘢存在嘅修行過程之中。Bonnie 有冇遇過啲類似嘅問題？都有啊，其實自己有養寵物啦，或者屋企人有養寵物啦，其實佢哋都會掙扎。咁我自己嗰啲我就完全都冇做呢個。其實好似即係我完全同意啊陳醫生所講，即係我覺得即係對於我哋嚟講咧，其實真係好掙扎嘅，因為事實上真係我係陪住隻寵物個時間去走，又亦都有試過另一隻寵物咧，其實佢自己揀一個時間，我哋唔喺屋企嘅時候走。咁我覺得即係佢有佢嘅因緣啦嚇。咁我哋如果作為一個佛弟子啦，我自己就覺得我哋喺我哋嘅能力範圍裏邊，可能頭先陳醫生講，我哋念多啲佛號啦、誦經啦，幫佢做多啲功德啦，點樣回向俾佢啦，咁等佢希望佢走嘅時候舒服啲咯，係啊。不過我自己就覺得，即係我哋佛教嚟講，一般我哋都盡量唔殺生嘅，係啦。咁就即係但係當然我明白對我哋嚟講，或者我哋睇住佢嗰個過程，其實係一啲都唔容易嘅，嗰個情緒係好困難嘅，係啦。咁但係我都絕對同意阿陳醫生所講。我想喺度加多少少嘅問題。嗱，大家有寵物嘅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修行嘅伴侶嚟嘅。我有養嘅狗仔㗎，喺愛護動物協收養嘅。咁佢而家今年15歲㗎啦。咁我每朝早上咧都會同佢念10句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嘅，就希望增長佢智慧啦。跟住我又會同佢念10句南無阿彌陀佛，希望佢往生淨土啦。跟住我又同佢念10句南無地藏王菩薩，希望佢增長智慧嚇。咁我早晚我有時間我都會同佢念嘅，佢有反應喎。咁當然你要捉住佢啦，你要摸下佢啊，俾啲 free lunch 佢啦，係嘛？咁就係講到呢個寵物咧，就係嗱，寵物過身嘅時間，第一你記住，你淨係同佢念地藏菩薩嘅名號得㗎啦。你念到你用口念，念到佢聽得到，對你對佢都好嘅。明白嗎？因為你係收功德，佢又收功德嘅啫。咁所以無論佢走嘅時間，或者佢大病啊，你仲佢念地藏菩薩名號最好嘅。因為地藏菩薩係對所有眾生，佢都係解除佢嘅痛苦噶嘛。咁同埋佢做得畜生咧，佢下一世如果要往生咧，佢就算做到人咧，佢都係比較有大問題嘅啦，咁但係因為靠地藏菩薩名去幫佢嘅，記住呢個第一樣嘢。第二，無論係動物又好，或者係親人又好，你要記住，佢臨往生嘅時間或者病重嘅時間，你唔好去掂佢。點解咧？因為佢嗰陣時個身體嘅感覺啊，係放大咗好多倍嘅，所以你掂佢嘅時間，你覺得係撫摸佢咧，其實佢嗰個壓力咧，佢覺得好痛嘅。你記住呢樣嘢。咁同埋你唔好喐佢，可以嘅就俾佢擺8個鐘喺度，先通知人哋嚟攞佢啲屍。因為你知你喐佢咧，佢就係好辛苦噶嘛。咁人就反而比較難搞喎，人你梗係好難，你8個鐘頭唔鬥佢嘅，得嘅你要生前要預備好咯。其實而家可以嘅，而家好多醫院都可以做得到呢樣嘢嘅嚇。咁但係特別係而家可以你喺屋企，如果你有慢性病嗰啲啊，你可以預先安排好，你就要喺屋企裏面往生都得嘅。咁所以咧，你要俾8個鐘頭，咁咪更加你唔好喊啦，永遠都係笑喪，佢先至會唔會牽掛得到你嘅。念佛菩薩嘅名號，當然你唔可能念8個鐘嘅，咁你唔念嘅時間擺個念佛機度都得嘅。咁但係咧，最好就自己念啦嚇，即係咁啊最好啦嚇。咁咪用念佛機同你自己一齊念嗰個最好啦。呢個係最好，呢個對你自己對你往生嘅眾生同埋親人都係咁好嘅。咁記住呢樣嘢嚇，即係8個鐘頭之後先好叫人哋嚟打你任何嘢嚇，唔好鬥佢嚇。好。
我哋去到第二條係關於屋企人嘅。你好，同家人三觀唔同，為咗避免衝突，就以朋友嘅方式去相處，但內心呢都依然覺得唔平靜嘅。但係不過就會覺得做朋友都好過連朋友都做唔到。請問點樣先可以真正釋懷呢？我講對呢樣嘢，我都有一個幾深刻嘅體驗嘅，就係咁，我就係如果係佛友嘅話，我嘅一句偈頌咧就係讓愛，讓慈心變成習慣，轉愛緣為法緣。個個都有你親愛嘅人，唔一定嗰個係你嘅父親戚嚇。咁即係你親愛嘅人，你一定好唔捨得佢走。但係你知咩對佢好啊？如果學佛嘅話，幫佢解脫先係好啊嘛，啱唔啱啊？你令到佢痴纏留戀喺你嘅人間嘅愛之中，呢個係對佢係唔好嘅喎。咁所以你應該點樣啊？將你嘅愛升華為乜嘢啊？佛法。所以就係轉愛緣，將你愛得越深，你將你個迫切心為法緣，更加要想盡一切嘅方法，幫佢製造一個環境，學習佛法，係嘛？咁就係你要有呢樣嘢嘅心念。咁你有好個親愛嘅人，起碼有一段時間喺你身邊，咁你咪可以慢慢會點啊？轉呢個愛緣為法緣，讓呢個慈心變成習慣咯。咁呢個咪一個修行咯。呢一題我都有啲共鳴嘅，因為對於屋企人呢一樣嘢，我都有好長一段時間啦，會好想好親密啊，又或者會覺得應該點樣對我，譬如讚我多啲啊，或者係俾到我想要嘅肯定咁樣啦。咁如果就係好直接我嘅回應咧，我就會覺得當對方係個人相處啦。因為對屋企人覺得佢係屋企人，又會有對屋企人嘅期望；覺得佢係朋友，又會覺得朋友應該做啲乜嘢。但好坦白講，屋企人係咪真係完全可以做到朋友呢？我又覺得未必嘅，即係個角色方面。咁所以我自己嘅經驗嚟講啦，就係當我真係個人鬆咗啲啊，就好似我頭先咁講，真的是這樣嗎？我唔再去墮入嗰啲你應該點樣對我，我點樣對你嘅嗰一啲角色情節之後呢，我就反而個人鬆咗喎，而對方都鬆咗咯。就好似今朝早嘅啫一個新鮮嘅例子，咁我就有啲衰女包嘅，就係我燙個冰櫃嘅時候呢，我唔記得閂翻啊，咁所以呢啲冰就溶晒啊，啲雪又溶晒啊咁。咁我爸爸就打電話過嚟啦，我以前嘅習氣就一定係極度。喂，係咩事啊？我好驚啊咁。咁佢第一句都話：你冇閂雪櫃喎，尋日偷雪條食啊咁。咁我以前就一定咩啊？咩偷雪條啊？即係會係比較起降咧咁。咁但係咧，而家咧我而家個狀態咧有一種遊戲人間嘅感覺啊！即係我會即係當佢就係一位人咁樣去對待咧，就係啊，對唔住啊，sorry，咁依家可以點啊咁。咁意想不到咧，佢又竟然係可以好放鬆咁樣去同我講翻，就話冇啦，執好晒啦咁樣。咁我就sorry 啊，對唔住啊，下次請翻你食雪條啦咁。咁嗰個互動咧，我會覺得變得輕鬆好多，同埋當我嗰一刻冇選擇去覺得佢一定係鬧我，佢覺得我好渣，佢覺得我連閂雪櫃都唔識，好傻豬咁樣。以前會咁覺得嘅。咁個交流就會變得自然好多喎。咁所以我俾呢位同修嘅少少我個人嘅經驗就係唔需要係家人，亦都唔需要朋友，佢就係一個人咯，一個我哋今世有因緣去相遇嘅人咯。咁即使係大家真係好唔夾嘅，都唔需要話逼住自己同對方相處。但係咁樣嘅意思並唔係話我哋就係拋棄我哋嘅家人，或者好不孝，就只係呢一刻咁我都需要對自己慈悲噶嘛。
我如果喺一個唔舒服嘅環境繼續相處，都係一種傷害自己，又或者喺嗰個狀態嘅我都未必可以好同對方相處到，咁就拉開距離咯。就算係屋企上即係嗰個空間上拉唔到距離都唔緊要嘅，咁就係心理上都可以維持一個友好啦嘅距離啦，然之後睇下相唔相處到咯。我補充少少，即係當然都好同意兩位嘅回應啦。我諗其中頭先講到無常啊、眾因緣和合啊，同埋互相依存嗰個概念，我哋點樣可以應用翻喺我哋嘅生活裏邊？頭先講話其實無常咧，其實即係有唔同嘅意思，其實就係啲嘢，亦都即係用緣起法，我哋睇到其實係好多因緣去造成大家個關係係點樣樣嘅，咁所以一定唔係就係自己啦，亦都唔係就係對方啦，大家互相依存啊嘛。頭先講個關係係雙方嘅，我諗有陣時要睇到邊一啲係我哋可以控制嘅因緣，邊啲唔係我哋可以控制嘅因緣。咁我哋唔可以控制嗰啲，就真係唔可以勉強，唔可以強求啦。但係頭先講，我哋最緊要係我哋自己個心，我哋可以做到我哋自己做嘅嘢。好似陳醫生講，我哋修我哋嘅慈悲心啦，首先改變自己先啦，我哋好難改變人哋。就算改變咗我哋自己，又係咪一定改變到人哋呢？我哋如果帶住一個咁嘅期望呢，通常都唔得嘅。我哋只係可以做好我哋自己個部分。但係頭先講無常有兩個嘅意思啦。一方面可能我哋開始可以諗到好負面，但係另一方面因為無常，我哋改變因緣，啲嘢就會改變。咁我哋點樣去種多啲好嘅因緣喺呢個關係上面？點樣去令到大家嘅關係好啲？大家我就算未必可以一時三刻即刻可以哇！即刻好似頭先講話，即刻係攬頭攬頸或者係好親密。但係我哋先由好細步開始先啦，改變我哋自己嘅態度先啦，改變我自己嘅心先啦。咁我哋先慢慢一步一步改變呢啲因緣，啲嘢就會改變咯。好。我哋差唔多最後一條啦。每次節日之前一定會夢到媽媽，好似提醒我做祖先。呢度有個字唔係好睇得明。以前生活艱苦，已經會燒心經，希望父母超生去好地方。如何知道？想安心。知唔知道？我哋冇辦法知道嘅，即係以我哋而家嘅能力啦，即係我哋咁講，即係除非你係佛菩薩啦。咁但係即係我諗有陣時咧，如果喺佛教嚟講咧，當然頭先其實都講咗，我哋其實點樣去誦經啊、念佛啊，或者做多啲善嘅善業去回向俾屋企人，呢個係一方面啦。咁佢都嘗試去做緊啦，或者可以請教下法師，其實點樣先至真真正正係做到一啲嘢利益到亡者啦。頭先其實陳醫生講咗嘅。地藏經其實係一個好相應嘅一個，即係好多時如果親人往生咧，好多時如果得嘅話咧，都會建議大家念地藏經回向俾屋企人嘅。但係如果覺得地藏經太長，咁可能念地藏菩薩聖號都係好好嘅，係啦。咁但係點樣先知道？我哋有陣時都喺我哋而家呢個能力範圍未必知道咯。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有陣時做呢啲嘢咧，其實有陣時佛教嘅我哋叫做rituals，即係一啲儀式嘅嘢啦，係啦。咁做呢啲嘢咧，其實做佛事咧，有陣時唔係就係對咗亡者嘅一個有個好處，其實對我哋自己都係有個好處嘅。係啊，咁頭先地藏經裏邊都有講嘅，即係其實係六份我哋自己會利益到我哋自己，一份就利益亡者嘛，係啦。咁所以我哋唔好去計咯。有陣時我哋好多時咧佛教裏邊有一句説話，我自己都好中意嘅，因上努力，果上隨緣。喺個因上面，我哋去努力種多啲好嘅因緣，個果係點呢？我哋都有陣時冇辦法控制，我哋就隨順呢個因緣咯，係咯。好，今日我哋講座時間都係咁多，不如就請陳醫生去為我哋做一個結語，好唔好啊？咁好感恩啦！今日有咁多朋友喺度參加呢個講座啦，咁我哋好感恩各位嘅法師啊、各位大德啊、各位朋友啊，喺一齊同大家研究講到大家嘅經歷啦。咁希望大家喺講座完咗之後，可以踏出多一步嚇，好好地面對自己收埋嘅嘢，好好地梳理下自己。好多謝大家。多謝各位。